而家香港有一样嘢好缺乏嘅，叫 common sense。如果政府政策咧，时时都系用一啲好迂回、折曲、指鹿为马、偷换概念嘅方式嚟讲咧，就大家梗系唔明白啦。呢个系政府嘅责任，唔可以话你唔明噶啦，好复杂噶，咁就唔讲咯，系咪 ？Hello， 大家好。Hello，Hello。系点解我唔明就同大家见面啦？今日是2019年的10月14号、我是 John Sam Billy Hello 哇、太好了又见到你们是啊为什么呢大家安安全全平平安安是吧是啊、就是、代表过去这个礼拜大家都安全安全是但其实过去这个礼拜、基本上我没有 出过街哈办公啊你好大压力啊！点解咧？你觉得落到街哦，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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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街呢件事令我而家系好大压力啦。系啊，唔系即系嗱，你见我今日着住件白色衫啦、但系呢个一个意外嚟嘅。咁啊系，你平时都着黑色衫嘅，我着黑色嘅。今日呢个意外嚟嘅，因为即系都减轻下家务。点解减轻咩家务？点解减轻家务咧？即系我今朝早着咗，我今朝着咗，咁我又冇理由又换啊，又咁变咗我今日。就洗两件衫好似好戇鳩。其实你玩洗衣机洗一件同洗两件冇分别嘅。唔系要晾啊嘛，要晾要晾啊，系咯，唔系话减轻加多十秒咯。咁一件十秒，两件廿秒啊。咁其实系啊，而家咧出你唔明啊，好多细路仔衫噶，成栋唔知咩。大佬唔系净系洗我自己，洗我自己我冇所谓啊。啊咁样，咁喂，其实啱啊，而家咧出街咧真系大压力嘅。尤其是咧夜晚出街，咁我即系礼拜六日咧，我通常如果同阿女出街，通常都而家我通常都系翻屋企食晚饭嘅，或者楼下就食晚饭就算，都唔费事出去食啊，危险啊，系啊。咁咧，但系咧，因为我夜晚要翻学噶嘛，有时即系翻学啦。咁我一日翻学，咁啊即系放学啦，咁我要下一段路先搭到巴士。咁我喺尖沙咀翻学，哇！而家尖沙咀咧，你呢啲九点几十点咧系冇人噶。我上星期五夜晚咁，因为我仔又掠我去披萨，就掠咗好耐噶啦。其实，咁啊，结果嗰晚就终于就同老婆就同佢去披萨啦。即系因为屋企附近啫，系嘛？对，屯门市中心咯。咁因为就知，即系我上网都睇过，咦，好似冇乜动静，应该冇嘢，冇活动啊，系嘛？系咯，应该冇嘢啩。但有时真系杀过你措手不及啊！唔系咁就变咗就，但结果咧就食完之后啦，咁啊同佢行玩具反斗城啦，咁啊行玩具反斗城都未走，跟住就听到有人叫口号，哇，有人叫口号，又话咦，之后我就哦唔系喺个中庭嗰度唱歌啫，系啦，咁我就带埋个仔就一齐去睇咁样，咁啊见到有好多人啦，就聚咗喺嗰度就叫口号啊，同埋。佢哋其实我去到嘅时候咧，佢哋经已就接咗好多纸壳嘅，接好多纸壳，又摆地下就写住 freedom， 即系 free Hong Kong，free Hong Kong， 系 free Hong Kong 啊，咁样嗰啲，咁啊沿路就不断嗌口号，即系反而咧呢一个嗌口号嘅情景咧，就同我嗰阵时我话我好欣赏你个 friend 嗰种嗌口号嗰种坚持，系佢可以。持续地嗌半个钟冇停，系啊系啊，系结果我嗰日我都俾佢感染咗，都要嗌，系啊，我都陪我就系我就系，等等先，我有冇冷气啊？好似好热咁，依我见有着嘅，嗰度着，但就有啲热咯，都系。开埋个风扇啦，不如好，系继续啊，继续。咁但系嗰日咧，咁我就同阿仔咁就喺旁边度睇咗一阵，哇！呢一份热诚，充斥咗成个屯门市中心，系啊。都其实真的好都几夸张的。咁熄咗佢啦，熄咗佢，开嗰、那个，开嗰、那个。其实系嘅，其实大家即系嗰个情绪咧，都相当之激动啊，可以话系。系。可以话系相当之激动啊。系。咁同埋系嗰阵时九点零钟啦，九点三到嘅。咁之后咧就突然间有个中学生咧就企咗喺下边嗰度就昂高头就向住大家讲，佢话我哋等间九点半，就唱歌九点半，唔系九点半，因为佢中间嗰度咧，因为佢嚟紧星期六日，可能佢有 event 啦。佢话九点半开始呢度就会 set 场，我睇我问咗啦，呢度就会 set 场。咁我哋唔一定要再就喺度，我哋继续，我哋去继续做我哋要做嘅嘢，咩？我哋去食糖水又好，行街又好，系啊，行街又好啊，点都好啊，咁样。
咁結果我都走咗啦。咁結果嗰日都上叫平靜嚇、啊，平靜就冇乜事發生咁、樣。但其實我諗呢啲狀況係咪基本上喺每晚各大商場都會？我諗唔係各大商場，因為各區都係、啊，即係除咗即係我屋企個區啦，都有啦。咁我屋企個區商場有啦。其實喺街都你都會見到，即係無端端會即係可能有人會嗌啊。即系可能系九点零十点咁样咧，就会有人嗌啊，咁啊有人有和应啊，咁有时候会唱下歌啊，咁即系都会 keep 住到呢啲咁嘅嗰个热情啊，系嗰个热情喺度。咁咧，我嗰晚咧放学咧，咁啊尖沙咀，我谂系尖沙咀旺角嗰啲咧就冇咁多人嘅而家，因为住宅区少，我哋嗰啲住宅区多咧就有呢个咁嘅 keep 住啦。咁啊，我去尖沙咀嘅时候咧，其实人即系啲人潮好疏落噶。商場閂曬啦，咁啊得翻啲地鋪食肆繼續開啦。咁啊我要下一段路，我沿路行過去咧，其實我見到一班藍色衫嘅揸咗盾牌嘅警察喺度巡邏啦。我唔知係巡邏定點樣啦。嚇嘅時候，其實我有揾獵物啦，應該係可能係啊。其實我有啲驚嘅。即系因为我得一个人啊嘛，呢个系人之常情。系啊，因为即系我惊系咧，喂佢一失控，我就扑街噶啦。系扑眼界。系啊，嗱，当时我净系着黑色衫啦，咁啊孭住个环保袋，装住啲书咁样，冇戴口罩，咩都冇，但系佢都可以过嚟捉你啊。佢有冇同你眼神接触啊？我唔敢啊。我又或者唔好话，我唔敢望佢啊。我即系有啲惊。喂，如果我一望佢一失控。咁我就俾人打镬金噶啦，仲要冇记者、啊，仲有佢未必系你啦，即系可能你后边你隔篱街有佢隔篱有个僆仔行过、啊，一时忍唔住，屌你老母黑警，系啊，咁我就扑街啦。你嗰个范围嘅人都扑街，系啊，全部扑街啦，跟住就，所以我有啲惊嘅，我都耷低头，即系我唔系耷低头嘅，我尽量同佢眼神唔好接触啦。但系咧，其实我眼尾睄到咧系有人望住我嘅，系即系有个黑警望，有唔止一个啦。我眼系睄到有几个系望住我，系咪都眼超超啲先噶啦？有啲我觉得佢哋有啲惊嘅，我觉得佢哋唔会惊咯。嗰个惊咧系即系你会感觉到佢系发自内心咁惊嘅，因为咧你见到人哋行咧，你其实行咧行必咁样行啦，即系平时你行街都系咁啊，你唔会哦。咁样行噶嘛？佢戒备咯，佢系啊，全程都维持住呢个。警戒心好重啊！佢而家，所以咪就系咁样，一有人行埋去讲一句，你有冇黑警？佢就打你噶啦，因为佢失控啦嘛，已经。系、啊、好彩我附近咧就冇人咁讲，如果唔系啊，我真系嚟唔到啊！我谂系紧要嘅，两岸都可以做嘅，系啊，冇问题。讲呢啲啊，冇问题。咁啊，得冇话咁啊，系啊，冇咗边个唔得嘅，冇话冇咗边个唔得嘅 ，OK 嘅。咁啊，琴日我都有类似嘅经历嘅，即系我即系揸车经过元朗市中心啦，就啱啱有对防暴出嚟 set 咗个防线，因为之前都有人占路嘅。哦，系，系啊，咁啊咁啱我就停正喺条防线之前咯，我架车系第一架车嚟嘅。哦，系啊。就不過你嗰架靚車，佢哋又唔夠膽啲咩嘅，做啲咩嘅？你關咩事？我話前七嚟嘅大佬，飛仔車啊，專針對呢啲啊。唔係唔係啦，佢哋好，佢哋好膚淺嘅啫嘛，大牌子嘅啫嘛。雖然我有一刻咧，真係好想俾油，啊係架車忍唔住啫，係架車忍，係架車忍唔住。好彩你撳住佢，戰勝我架車嘅野性啊！我嗰日都聽到你架車講噶，屌懟個老母，懟個老母，係都咁講，我係咁嗌佢唔好啊。所以真係好花精神。系鬼马噗噗车你个鬼马噗噗车，宝马噗噗车啊，宝马噗噗车啊，又要睇路，又要控制我架车嘅情绪，你知啦，即系咩？睇你唔到啊，咪坐喺度，唔系有搞笑，唔系啊，又好笑啊，佢坐中间咧就咁样，坐侧边咧就要吹住口，吹口，系中意大出大入啊，吹啊，好鬼烦啊，好。即系我又要控制架车嘅野性啦，所以好花精神。野马即系野马，即系要捻住佢啊！你而家唔系宝马，咪买错咗，系买野马。所以有时如果有咩唔觉意嗨到啲警务人员咧，其实唔关我事噶。啊，你架车啊，我尽做噶啦。喂，但系根据香港法例都拉你。喂，咁啊，同车咁我有两个细路仔喺度啦，两个细路仔即时一见到啲防暴牌嗰个防线咧。即时惊啊，都大个噶喎，一个九岁，一个十岁，都识嘢噶啦，开始都识嘢噶，个十一岁个小朋友系好识嘢嘅，
但系都惊咯，梗系惊啦，惊咯。喂，大佬，我四十几岁都惊啊，仲话十几岁。即系你话你话，即系以前啦，以前细路仔可能见到警察叔叔都，即系会好奇，或者会好仰慕啊，或者觉得系警察叔叔好型啊。而家完全掉冇啦，冇啦，而家你见到佢好似见到鬼咁样，冇啊，冇啊，仲惊我见鬼添啊！其实真系惊，惊我见鬼。你即系唔好话我细胆又鬼未必会害你噶嘛，但系呢把黑嘅只一定会打鸠你。唔系鬼，我都知点样可以打佢啊嘛，即系鬼我念我系基督徒嚟啊，祈祷啊嘛。我话简单啲，我自问冇做过亏心事，我你谂佢，佢喺我面前，佢喺我面前，我仲可以同佢打招呼添。但系黑警你冇做亏心事都唔得噶，系啊，啱啊，系啊，啱啊，睇你唔顺眼就搞你。所以而家你喺街路见到防备又好，甚至乎一个普通嘅 PC 仔都好咧，你都系无形中有个恐惧喺度，因为你唔知道几时解救你。我谂咁样啦，大家咁话啦，佢惊佢正所谓人怕鬼三分，鬼怕人七分，大家都惊大家嘅。但系冇办法啦，佢揸住武器啊嘛。系我哋普通市民有啲咩？所以佢哋一惊起上嚟咪打咯。系啊，一惊起上嚟咪打咯，就好似呢一个咁样啦。就话说就上个礼拜咧就发生咗件咁，其实我哋录音嘅时候嘅系啦，啊录音嘅时候就录完咁滞嗰阵时候就有人放咗呢段片出嚟，系啦。咁呢度咧就系呢个上水站啦，嗱就话说就有街坊咧就行过咧就发现到入边有一班蒙面人，咁佢真系蒙晒面噶噃，系啦。咁啊佢就结果佢就埋去问佢啦，咁啊结果佢就系啦，就攞咗啲支咁样嘅。电筒出嚟啦，警方独有嘅电筒啊，系啦，就喺度闪鸠人咁样吓，即系咁啊，佢又冇讲啲咩嘅，个街坊讲咯，喂，喺度做咩啊？喂，有电筒咁样，咁个街坊系警察嘅电筒嚟嘅，咁你其实你听有听到，即系我谂相信大家都有听到，你都听到个街坊都几轻佻下嘅。喂，唔系轻佻，我嘢轻佻咁样周到你送嘅，咁样周到你，我梗系轻佻啦。系，仲要隔住道闸，咪咯。啊，入边咧，啱啱见到啦，仲有两个嘅咁。佢话唔知两个，有几个嘅。呢个就系 part two 嚟，系呢个 part two 嚟嘅。咁啊，大家冇讲两下咧，哎，佢惊你。误会啊！惊你误会咗，真系暴徒啊！系啊，佢仲攞埋支胡椒喷雾出嚟添，咁样样。咁啊，呢件事就即系嗰晚就大家就封存，因为其实你我一直我都好纠结喺嗰件事身上，即系譬如我又会见到有即系我逢亲见到有啲蒙面人，譬如佢掟汽油弹又好，打烂消防火啊，咁因为之前。有，因为有一日系特别明显嘅，系有几个咧有分掟汽油弹人咧，佢系有枪啊，即系喺铜锣湾，系啦，铜锣湾金钟都有，吓，佢就孭住支枪啊，佢直情系佢唔介意你睇到嘅，突晒出嚟咁样，吓，咁啊，你嗰支系 cut 啦，咁样，咁但系我一直我都咁，我哋嗰阵时我哋都曾经我哋话，喂，屌有你冇你。屈咗佢先啦，一定黑警做啦，咁样。咁但系我又睇到有啲人佢系咁样讲啦，佢就话：喂，你谂下，如果我作为前线，我作为前线，我当日我经已喺前面，身水身汗，搞咁多嘢翻到领导，俾你哋一个二个喺啲相嗰度整一个红圈，然后话呢个系鬼啊，嗰个系鬼，你谂下佢咩感受？但系我因为我又会觉得，其实如果系我咧。我就唔会介意嘅。其实我都，其实我觉得咧，呢啲就算系你即系你讲捉鬼啦，另外嗰啲反驳捉鬼嗰啲咧，都系坐喺度嘅啫。哦，咁系，你仲咁得闲喺度圈？系你根本冇上，你冇上个场，你唔知佢哋点谂。其实讲真啦，有边个会介意啊？唔会有人介意噶。系啦，我都会我。你估而家我要选举咩？我又唔使选。我好明啊，介意啦。同埋圈啲嗰叫叫做所谓捉鬼嗰啲人咧，一定唔系前线啲人嚟噶，边有咁捻得闲圈啫？咪系咯，翻屋企瞓觉啦。圈，有时间搵条女搏嘢啦。黄毓民有讲过，点解个运动持续咁耐，就系大家一除个面罩落嚟，就系一个普通人啦。佢哋唔会邀功，唔会话呢个汽油弹我掉嘅，唔会有人咁讲噶嘛。点解上一次雨伞革命失败，就系、是、个个都走去邀功啊嘛？系黄杨大又话系热狗第一个冲出马路嘅，要拉嘅时候又唔讲，
咩何适颖又话自己第一个冲出马路嘅，跟住临尾清场嗰时候，个个出晒嚟排队俾人拉，就系、是、唔拉唔到胡志伟，就系漏捻咗胡志伟。我讲你听，全香港人都有进步，系就系嗰班。政棍啊！政棍冇进步过，嗰班要选嘅人冇进步过，成日喺度圈圈圈圈圈，咁圈嚟做乜？就算黑警做又点啫？咪多谢佢咯，系咪啊？多谢，系啊，多谢同路人添啊！屌你老母！咁但系咧，呢嗰日喺上水站呢三个蒙面人，几个系咪有几个啦？未必系三个，里面仲有嘅，里面仲有系吓。咁啊，黑警嘅认头啊，梗系认头，断到咁正都唔认。咁啊，去到第二日嘅记者会，定系歌曼月啊？歌曼月已经喺 Facebook 嗰度系啦，佢已经讲啦，就话因为有就系歌曼咧，就有便衣探员咧，就喺现场嗰度咧，就进行紧搜证，系啊，或者调查啦，调查咁样。咁之后我就即时就谂起套戏啦。神探你哋有冇印象呢套戏？刘青云嗰套，咁刘青云佢咪就系咁咯？佢查案，嗯，佢话阿话阿话阿林家栋嗰晚去咗食饭啊嘛，唔、知偷咗人钱之后，一碗红烧翅、炸子鸡、白饭，之后咁样，咁之后佢咪去翻嗰间餐厅度由头食一次，佢总共食咗八餐啊，嗰晚。佢即系做嗰白痴，佢要代入佢嗰个凶手度做啲咩？佢咪咩活埋自己嘛？系佢要感受死者当时嘅谂法噶嘛？黄秋生做戏都系咁样嘅。系黄秋，原来坚嘅，坚嘅系坚嘅，原来坚嘅。呢班黑警肯定系调查紧呢个暴徒破坏车站嗰阵时就啫，咪蒙面，乔装做一次咯，做一次系案件重演。结果可能佢嗰晚就剥烂咗八个入闸机啦。讲你听，如果唔系有人影到。上水站烂晒啦，系啊，第二日又封晒啦，又要谴责，又捻又食，唔系啊，垃圾。当晚都即系影到咯，我上个礼拜都好似有播啊，即系第一城站咧，半夜哦系啊系半夜，冇啊冇啊冇啊，翻咗屋企啊我哋，好似系翻咗屋企系。总之系即系第一城个站里面，有人喺屋上边，系啦，就喺楼上咧就影到落个站里，嗰个到闸嗰度咧，见到喺个闸里面有人喺度。不断都有熬个闸，系啊，就熬烂个闸，系啊，系。其实我又觉得咧，黑警咧都几戆居啊，嗬！你喺出边熬，咁咪得咯，咪入晒佢数咯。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咧就可以讲，我先带出今集我哋想讲嘅其中一个重点先，就系咩咧？黑警好捻蠢，唔系，系已经系完全唔捻要面噶啦。嗯，因为佢恃住嗰样嘢咩啊？反正你就算捉到我都唔撚认噶啦，系冇一个官方嘅机构系可以证明到呢一班系警察啊嘛。佢哋做嘅所有欺行咧，佢都可以利用嗰个四点钟嗰个记者会，将一个白嘅讲做黑，系啦，将个白改成黑，礼还节曲，系就佢已经系将呢个责呢个责任承晒啦，系我哋做嘅。但系我哋做系有原因嘅，系啦，就系一个好荒谬嘅原因。系啦，就算俾你识穿咗，好似上水站嗰几个捻样咁，俾你识穿咗，我咪我哋调查紧案咯，调查咯，识穿唔到咩？暴徒啦，嗱，你睇嗱，嗰班嗰啲就系暴徒嚟噶，即系完全系唔合逻辑噶咯。即系譬如当你一个便衣警员，首先我都唔 judge 你系咪蒙面啦，我当你有需要蒙面啦 ，OK 啊，但系。有人经过你做乜撚嘢？你咪查案咪查案咯。系你经过你做乜召鸠人啫？你做乜叫人走开啫？人哋有阻住你查案咩？你查案里面噶嘛？你喺个闸啊查个闸啊？数字毛喺度。不过我一听到咧，我即系你即系有时你会见到佢哋好蠢咁样啦，好戆居。但系咧，我听到有一个咧逆向思维嘅评论，咁系我朋友同我讲，呢、這个一定系白警嚟嘅，特登俾人影到嘅。哇！我话咁都得。咁又跟住之后佢各自理解，系啊，大家理解啦，系。咁我同佢讲，咁我又唔，其实我又唔介意佢白定黑嘅，系嘛？你俾人影到，咁你蠢，你打烂，我又唔会谴责啲示威者，系嘛？唔系多谢你添啦，我哋有咩啫？就系打到烂晒咯，最想噶啦。所以即系可能我到最后我得出你个结论就我谂嚟谂去，其实系不论喺街上面发生啲咩事都好。你问我你话我要去支持，精神上支持又好，点样支持都好，我支持前线嘅示威者，我义无反顾。其实而家系咁样嘅，佢做咁多嘢咧，想咩民意逆转又成咧？其实你做咁多嘢冇用，个民意已经定晒型噶啦。因为
就是我就是我嗰日咧，我就喺街度撞到个朋友，我同佢倾咗好耐偈。我就倾咗好耐偈。呢、這个咁啊，我得出咗个结论嘅，我得出咗个结论，即系譬如可能我哋坊间我哋见咗好多人，即系我哋会觉得，哎咩唔好再私了啊，吓唔好唔好再打烂啲铺头啊，吓唔好再打烂，唔好再烧银行啊，即系嗰啲，唉，总之唔好再喺街破坏啦，我哋用翻我哋嘅武器。啊、香港人最大的武器、啊、和平命世啦、啊、有啊有啊，赢取国际的关注咁嗰啲。当你咧，当大家呢、這个时候话咩风向国际，即系唔知心嗰啲咧，咩、国际风向舆论转紧啊，又话你暴力嘅时候，当到Trump讲咗啲咩？香港嘅示威咧，好似大致咗缓和落嚟啦，咁咪冇声出咯。但系其实我觉得嗰样嘢系就系咩？即系其实你呢种心态咧、其实某程度上就显示到嗰样嘢就系咩啫？喂，你香港人咧、即系尤其是嗰种谂法嘅人咧、真系好捻契弟，即系嗰种唔肯去承担嗰样嘢咧，同埋、即系佢，我觉得咧，除咗即系唔肯承担系一件事，佢唔想花啲努力啊，即系脑嘅力啊，去解释呢件事俾人听，究竟点解要咁做？点解你觉得破？点解我哋要破坏？喂，你和平行，跟住俾黑警打，咁啊相当易解释啦，系咪啊？卖小强系人都识啦。咁但系当示威者嘅时候，可能武力升级嘅时候，佢就觉得唔好啦，唔好搞啦。你即系我哋呢啲支持者好尴尬噶嘛？冇得卖小强啊！系，唔系最紧要尴尬啊！即系好似嗰阵时热狗割席咁，我哋啲支持者好尴尬啊！我点样同其他人解释啊？系咪？真系好难解释嘅，真系好难解释。仲要系嗰阵时我困捻咗佢投票，你明唔明？屌你，我小学鸡，你明唔明？我花咁多时间去说服佢投票俾你哋，屌你老母，你闹交。系，跟住不过我哋最后，我觉得我哋都系咩？我哋咪道歉咯，系咪？我哋咪睇错人咯，系咪？我觉得香港人好多人都系咁啊，即系唔自信啊，嗰啲都系咁啊。你好难去解释俾其他支持者听点解究竟啲咁样做，或者其他唔支持嘅蓝丝听。你同蓝丝唔系解释啦，你点解同佢闹交可以闹赢佢？你就要花好多时间唇舌去讲点解我哋要咁做。系，可能要个运动从头开始讲一次。喂，我俾差佬打到头破血流唔还手嘅。打死几件嘅，几容易讲啊！好容易讲啊，唔需要解释，我俾片你睇，俾片你睇。仲有系另外一种，令我觉得我捻好捻，即系你哋好捻冇承担嗰样嘢，其实就系咩咧？我觉得就系前线示威者就前线示威者，你唔使强调佢哋后生仔嘅。系啊，我都觉得系啊。我见有几多好似唔关自己事啊？系啦，你我就见有几多话屌嗱，哇呢啲都年纪大噶咯。系啊，喂，仲有坊间仲有几多阿叔，几多阿伯？买咗好多，即系譬如当有个被捕嘅前外科医生啦，系有个咩李家国嘅经理啦，定系守护孩子嗰几个伯伯啦，咁样嗰几个婆婆伯伯，喂，唔好捻成日话咩，喂，后生乜嘢就系你，同埋你最捻契弟嗰样嘢就系咩咧？唔系，当你冇唔系，即系当你冇事冇干嗰阵时咧，你从翻过去嘅历史话俾我听，当你冇事冇干，冇呢啲咁嘅社会纷争嘅时候咧。年轻人喺你心目中，你都系我嚟赖嘅啫嘛。系啊系啊。有啲咩事咪就系赖班后生做得唔好。系赖得啊。吓，嗰阵时嗰啲咩八十后嗰啲咁嘅讲法咪就系咁嚟嘅咯。系啊系。有咩事你又系赖鸠佢哋，所以咧嗰阵时咧我就同我朋友倾好耐，佢就系同佢讲开电影，咁佢就话系咯，呢个香港点解都香港拍唔到那些年嗰啲戏？我话唔系啊，乱讲。甄子丹咪拍一套大师兄咯，你又唔中意？好难中意喎，睇都冇睇过。系咯，拍一套大师兄咯，你又唔想睇啊？唔系，但系，其实就系嗰样嘢嘛。喂，你谂下，喺我哋好少怀念我哋读书年代，因为你净系好似我以我哋咁样嚟做一个例子先啦。再早几年嗰啲我唔讲，我真系冇怀念过。系啦，喂，我哋嗰个年代读书，我哋都系负责俾人闹啫嘛。因为点解啊？因为我哋中意睇古惑仔嘛嗰阵时。我又唔系怀念，冇怀念读书年代，我怀念我成长嘅时候啦。嗱，系啦，系啦，我就话嗱呢啲咧成长嘅片段，即系你都会有中学同学啦，系啊系啊，你都会有以前啲 friend 啦，呢啲回忆系点都会有嘅。但系咧，你我
我应该系咁讲，系个社会去话俾你听嗰样嘢就咩？嗰啲读书时代嘅嘢系冇卵用噶。嗯，点解冇卵用啊？咁你系咪考第一嗰个啊？嗯，唔系啊嘛，乜即系冇卵用咯？我可能我觉得即系我哋读书年代啦，即系我哋个读书年代啦，或者再上一辈嘅读书年代咧，从来都。你睇到其實那些年咧，嗰個都係講夢想嘅追尋，係嘛？我諗我哋嘅讀書年代好少人會同我哋講要追尋夢想。冇啊冇啊，從來邊有去追尋？我最記得嗰陣時候，我個訓導主任咧係教西史嘅，佢成日喺度講一講數字出嚟，就話120,000個學生考會考，得20,000個考到呢個學位嘅啫。嗯啊。你哋要俾心机啊！系、啊，即系六个里面，六个里面得一个系攞到大学位嘅啫。即系我哋好功利嘅，所以我哋由细到大。我未听过一个阿 Sir 啊，同过我讲话，即系诶，行行出状元吓，系、读唔到书唔紧要嘅。其实你学到一门手艺，最紧要你做得开心，做到你中意做嘅嘢吓，你嘅人生就。不枉好彩我媽教我呢啲，我媽我老豆教。學校從來冇一個老師同我哋講過冇類似嘅説話。冇，你由細到大你諗下，你諗下，冇人同你出嚟。哇，勁喎！我堅持出嚟噶，我格古落嚟喎，你係。我啲我自己堅持格古落嚟喎，我使撚你嚟。所以咧，所以我哋又可以套翻喺呢個時間嚟講啦。點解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年紀，點解會有藍絲嘅出現咧？嚇，咪就係因為由細到大都冇人教我哋。物质以外的追求是点解到我哋呢啲年纪会哎呀真系好苦啲细路啊，咪就系忏悔啫嘛，因为你由细到大都未试过有梦想，未试过追求物质以外嘅事，未试过攞条命去坚持你想要嘅嘢啊，系啊，即系其实我哋都算，我哋三个都算系一啲即系做一啲主流以外嘅系啊嘅嘢啦，主流都算系啊。都算嘅，咁你都系都会为你嘅乐队而奋斗噶嘛，系咪？系，都系一啲好即系冇钱噶嘛，系嘛？包埋你噶，放心。系啊，包埋你，唔系包埋你，唔系喎，真系喎，唔系你喂喺香港喺香港唔你好有型噶，其实系梗系啦。喂，喺香港唔追求钱呢样嘢，其实系啊，好难噶。系，喂，我哋做嘅每样嘢都系要俾钱，踢波要俾钱啦，系啊，做节目要俾钱啦，系你俾钱，系你仲未俾钱。我俾喎，依家系啊，我而家俾钱做节目，要俾钱啦，又要俾钱啦。咁我而家冇嘢做添啦，我凑女啦。咁你自己开生意，即系做生意，几个月冇生意啦。你都系追求自己想做自己嘅嘢啦，系嘛？最惨嘅真系搵唔到食噶，唔系你其实我，但系我冇怨。其实我觉得你可以去打工嘅，不过你又唔想啦。如果你打工就好限制你自己未谂嘅嘢，系啊，未去到啦，未到呢步啦，继续顶住先咯。系啊，即系我哋都。算是做一些追求在名利以外的事，可能我們一早有參透了一件事，其實你去尋找你的夢想你真的沒得計較，是啊是啊，你沒得計較那麼多，你一計較的話其實你什麼都做不到。這件事又在哪裡學回來？我們在日本漫畫學回來，我日本漫畫改變了我這個價值觀，改變得很多，其實是的，就是對正義的追求，義無反顧的追求，對正義。我那晚看到這個井上雄彦那個但以我所知，嗰、那个就嗰个唔系佢个 account 嘅，佢个人就应该咪无玩 Facebook， 佢得 Twitter 就好似系啦系啦系啦。咁但系嗰张画系真系佢画嘅，唔系嗰张画系佢，嗰张画系入樽入边嘅其中一页嚟嘅，其中几格啦，未放弃咩比赛未完结系。系，唔系嗰张喎，揸晒盾牌嗰张喎，唔系，佢讲紧安西教练同安西教练三井讲啊，佢帮佢执翻个波嘛。如果你依家放弃咗场波就完咗啦，系点样办？系啦，咁样之后，咁因为开头我以为真系佢嚟噶，其实有段即系有点解会有佢呢段嘢，即系呢个故呢个呢格咧，就系井上雄彦咧就俾人。抄翻喺 Twitter 度 like 过几张香港游行嘅相，跟住咧啲中国网民就抵制佢，抵咩制？你冇卖个正版抵制啦！之后我一睇到嗰个 po 声，我即刻匿入厨房喊，好感动系咪啊？因为开头我以为真系佢嚟，我你就当系佢啦，呢个美丽嘅误会啦。系啊系，因为我觉得系我一直以嚟即系呢套漫画都曾经鼓励咗我好多啦、我都系啊，都鼓励咗我好多啦。咁你突然之间你会觉得，
我同呢一樣我最喜愛嘅其中一個作品個距離又近咗，係嚇，今次係由個作者親自嚟鼓勵話俾我哋聽，係啊，唔好放棄，係啊，放棄呢場比賽就完結。廿幾年前已經係鼓勵過我哋，係啊，喺我讀緊書嘅時候，應該點樣維持堅持？係。即系其实即系有好多嘢咧，你唔觉唔觉咁样就改变咗你啦。系，即系好似我哋咁对呢个正义嘅追求啦，义无反顾嘅追求，我哋都喺日本漫画度学翻嚟啦。尤其是我最近我睇紧呢个《我的英雄学院》啦。哦，喂，其实系改变咗我啲谂法。你系咪睇 Netflix 啊？系 Netflix 睇第三辑。第三辑系。吓，我啱啱睇到 All Might 临尾个拳啦。第四辑就嚟拍啦。系，唔系下个礼拜做啦。下个礼拜。Netflix 先啊。Netflix 就未知。哦。吓，但系佢就电视就下个礼拜有得睇啦，第四辑咁样。咪睇翻译组，你想睇咪睇翻译组。我唔啦，费事啦。系啦，等啦，等下啦，冇所谓嘅。等下啦。咁。是改变了我的想法的、即是在过去那个礼拜我哋可能会讲我呢啲先啦，冇乜所谓啦，冇所谓啦，冇乜所谓啦。喺过去嗰个礼拜我一直我係唔敢出街呀。点解呢？我係唔敢出街。我觉得好我经已再諗唔到我出街我可以做啲乜嘢。即係出去行呀、即係行街咗。行街我都唔睇戏呀咁样嗰啲。我会惊我遇到嗰啲事啊，系，因为我其实我经验我再谂唔到就系、是，可能你再早个月问我，屌我见到差佬屌噶啦，而家冇啦，但系慢慢你会知道话，咦唔系喎，屌咁搞唔掂喎，咁搞唔掂喎，真系佢唔拉你都勾你喎，吓咁样嘅时候，你慢慢你会觉得。一来就好无力啦，即系头先 Simon 你头先食饭嗰时同我讲嘅嘢啦，即系你会觉得好无力啦。咁二来就系咁仲可以做乜先？问题系吓、即系你落去同佢嘘，同佢冲，你个风险又好大。你唔冲，你咁啊即系大家翻屋企噶咯噃。咪同埋另外一个问题就系、你冲，你能够可以为呢、這个。警队甚至乎呢个政府带嚟啲咩冲击同埋伤害，系啦，呢个都系一个好重要嘅问题。佢都唔理你嘅，你搞到咁多嘢都冇人理你噶噃，系得黑警理你，我发现系啊。你咩？其实去到今朝早啊，我已经系去到直情，我已经觉得喂唔捻做啦呢个节目。屌，我觉得，因为我突然间觉得。点解你唔同我哋商量？我做唔系，我仲谂紧啊，真系当正自己咁啊。我。唔系，我仲谂紧 ，OK， 我仲谂紧。咁我同你哋讲都有一个说法噶，大佬咁样。好彩你谂唔通啫。唔系，我谂通咗。谂通咗，我就继续直今晚最后集。系，我就喺度。唉，屌，唔系，因为点解？我觉得我好再唔想做呢度呢个节目咧，系喂，我面对唔到啊嗰件事。咁我继续坐喺度，咁我你屌，你想我讲咩？讲少啊，即系继续同你哋。讲我可以嘅，但我讲唔出咯。咁然后我再话啊，再去觉得应啲嘢喺度笑啊，我哋唔系讲笑啊。吓，再陈大明吓，或者我喺度讲咩啊？讲应该点做啊？你屌你收皮啦！我哋讲应该点做就好似唔知心咁啊。系啦，你好捻黑人憎啊嘛，又真系黑人憎，系嘛？咁同埋系即系尤其是可能俾啲真正嘅抗争者听到，你话屌呢三条捻样喺度。又现场唔见佢，又喺度阿芝阿忠菠萝哥咁样，又冇啲咩好嘅建议。因为其实我喺《我的英雄学员》入边，佢都有一个剧情系咁样嘅。你讲得到，你就要做得到。你做唔到咁，你算得系啲咩啫？咁但系我当然啦，我都会心谂就咁，我唔系英雄，屌我又唔系为咗做英雄，大佬，屌我又唔系读嗰间学校，我又唔使俾咁卵大压力自己嘅。哇，咁你又冇将？即系英雄呢、這个唔系，即系唔系，我都系一个启发啫，即系一个启发啫，即系我系觉得就系、是、喂咁，因为跟住落嚟应该点做其实系重要噶嘛。不过又可以用翻即系我的英雄学员嚟讲啦。咁啊陆川啊嘛系嘛主角系陆谷，陆谷系陆谷。咁啊陆谷本身都系平凡人嚟嘅啫嘛，系咪？系佢冇基因，佢想佢就系话俾你听，平凡人都可以做英雄啊嘛。系，但系佢都要得到咗 All Might 嘅。
嘅能力，都要有主角光环，系嘅，系咁嘅，即系你有主角光环，但系佢本身嗰、那个啊，唔系，同埋我觉得，因为我越睇越觉得呢一套动画劲啊，嗱、嗯、漫画我冇睇过，我觉得呢套动画劲，因为佢第一辑。佢就好似就斋好似一套热血少年，热血少年啦，热血动画啦，系热血动画咯，打咯，吓、嗯、打坏人啦，总之乜你乜都唔使讲啦，用你哋嘅超能力打坏人啦，咁、嗯、样。咁但系去到第二辑咧，佢开始就讲一啲社会嘅问题啦。系英雄系我嚟做咩嘅先？嗯，咁佢啱啱去到第三辑咧，即系佢就话要去救翻阿爆豪。系啊，爆豪啊，爆豪俾人捉咗，佢哋话要救翻佢、嗯。喂，哇，佢哋嗰段对话真系，嗯，即系你好多启发嘅、嗯，即系就系话。第一就是你就算有呢个超能力，嗯，但你唔可以乱用嘅，嗯，吓、啊、有超能力点啊，大捻晒，你中意飞天就飞天啊，系、嗯、嘛？甚至乎系嗰个咧，咪其中有一个女同学，佢可以创造一啲嘢出嚟嘅，嗰、那个八八八，四百万啦，八百万啦，八百八啦，佢可以创造嘢出嚟，佢、嗯、话，喂，屌，使乜？我哋使乜入去乔装啫？你变出嚟咪得咯。全个动画着得最少衫嘅。吓，就系之后佢喂佢讲嗰样嘢，我觉得我真系拍手掌。佢话咩啊？唔得噶，我唔可以乱咁创造嘢噶。如果唔系会破坏呢个社会嘅经济噶。嗯顶你个肺，咁都俾你谂到啊！权力嘅制衡啊嘛，系啊，例如你黑警嘅话，佢唔系制衡啊，自制啊，呢啲系你可以做噶，冇人你冇人知，佢系自制咯，系啦。但系你其实当黑警，佢系有呢个法例监管佢噶嘛，佢就系冇呢个自制能力。其实咧，法例咧，佢本身即系点解就讲下啲即系远啲，即系可能系啲关于社会契约上面嘅嘢啦。咁点解黑警需要有法律制衡咧？系就系、是、因为人个自制能力系唔系个个都咁高噶嘛？系即系如果你冇即系可能你个可能一个部落少人嘅十个人嘅，咁唔需要呢啲法律去限制一啲人用武力嘅，因为大家即系我王我识你，你又识我，我你打我咪打翻你咯。一来啦，一来可以咁啦，二来我识你，哦你个自制能力低啲，咁啊不如你做守卫啦，你攞刀安全啲，咁样、嗯、即系大家有，但系如果多人好似香港咁七百万人。你唔识晒噶嘛？系你去做警察嘅时候，点样可以知道你即系点样可以约制你嗰个权力？就系、是、有呢啲咁嘅法例去约制你啲权力。但系归根究底，讲得最多，你有权力，你第一样嘢就系要自我约制啊嘛。系即系好似头先咩八百万八八八，系我都唔记得咗叫咩八八八八八八八万定八八八啦，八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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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系啊，即系佢咁样即系咪？自我約制自己嘅能力咯，即咁解。你其實你睇好多超級英雄，好似 Batman 啊嗰啲，佢哋都係咁樣噶，佢哋咁樣做。不過 Batman 係更加扭曲啲啦，將呢啲嘢。咁同埋係佢即主角亦都好強調一樣嘢啦，佢、嗯、就係話只要有人需要救，嗯，我都要去救，係、嗯、啊，而係佢唔係話我见到可能我依家我见到个黑警啊，可能佢喺我面前，我唔知道做乜、嗯，我去打柒佢，嗯，然后我同佢讲我报仇，我要屌，唔系呢回事，唔、嗯、应该呢回事。如果你抱住一个报仇嘅心态，嗯，我甚至乎我都会建议你，你不如你唔好出去啦，嗯，报仇嘅心态就不如当冇见过佢啦，系啦，冇见过佢、啊，即系如果你抱住一个报仇嘅心态，其实你同你就真系变咗一个暴徒咯。嗯，不过即系我哋成日都讲咧，喺香港其实做暴徒易好多啦。我哋即系睇到好多任何嘅片段咧，就算你话打烂嘢都好，或者系可能系拆路障啊，即系整路障所有嘅嘢，我哋都唔系抱住一个报仇嘅心态。佢哋仲要每一下都仲要谂边啲打得边啲唔打得，啊、大我真系暴徒，我样样都打晒啦，系啦、啊，系啦、啊，我理你边间银行，我间间打。你估大家出去嘅时候对住黑警冇怒火嘅咩？系你唔做卧底，唔会打你啦，系嘛？你落单系因为你冲埋去打人，所以我哋先还手。系唔系因为呢个都系一个积翻嚟嘅一个怒火啦，即系一开始嗰阵时候，你唔见有呢啲什么私了啊嘅情况出现，因为你直流系你见到受你十三锤唔还拖，系啊系啊，有啲咁嘅画面噶，甚至乎有啲可能左交又好，乜都好啦，又话俾人撕连龙墙啊，甚至乎俾人打啊，都话
諗住即係報警啊，但之後就原告變被告，係啦，成日會出現咁嘅情況，甚至乎嗰時冇便衣嗰時就唔會有更加有啲卧底啊，踢爆你嚴仔，跟住你就再私了你，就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噶嘛。但係呢樣嘢係慢慢沉底上。係，我明嘅，但係你見到即係示威者啊、抗爭者咧，係冇。是没有针对过，即是不会主动去攻击警察，同埋主动去，同埋主动去攻击啲唔关事嘅人同埋物件，全部都是有针对性。因为头先阿 John 有食饭嗰时候有提过一点，就是咧，佢有时见到有啲画面唔系咁舒服啊。嗯，我都系噶，我都系噶。可能系即系譬如当可能有见到个阿叔，可能拿住碌嘢周围揈咁样想打鸠人，跟住打碌，甚至乎已经打咗啦，用手打咗，可能打女仔又好，打靓仔、打老人家乜都好，咁俾人私了，如人无有啊，睇卵死啊！但系阿 John 我提到一样嘢就系可能有个阿姐。咁蓋單純口角啫，單純蓋屌鳩啲，跟住噴到成面都係所謂黑衣人啦、啊。跟住之後就俾人噴啊，或者打啊，甚至乎打啊。咁唔係都我覺得我就係啱啱頭先人喺我哋嗰個 group 度 send 出嚟嗰、那個，咪有個咩？哦，係啊係啊，整容雞啊！喂，屌佢走咗，佢走緊啦、啊，佢、都係淋水啫。嚇、啊，唔係，我覺得冇必要咯。哦，唔係你攞嘢 OK 嘅，我覺得你冇必要，你冇必要 OK 嘅、啊，你呢個心態就跌咗落唔自心個心態啦。但唔係。喂，我意思系，你会令到好，大家会好容易，你会跌落咗落去嗰、那个嗰、那个嗰、那个盲位啊。嗯，其实嗰下你自己可能你好唔自觉。嗯，但系问题你就要知道嗰样嘢嘛。如果你单纯系要发泄自己嘅怒火，嗯，单纯发泄自己嘅怒火，嗯嘅话，咁我真系建议你。屌你不如揽个炸弹冲去旺角警署啦！但系佢，我觉得即系你有人去挑衅佢咧，有人去挑衅佢咧，即系你可能闹交嗰啲咧。唔系我意思系、即系你有啲嘅。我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咧喺在场嘅人啦，所有人都充满怒火噶。系。但系佢哋已经揿得好好噶。系。你唔行埋去挑衅，冇人会打你噶。就算你系中国人，系行过咪行过咯。大家都知啊，其实大家都知啊，你行过，你有可能有出过或者睇到啲画面，行过咪行过啲人，系佢唔会特登打你，你唔系出口挑人咧，冇人会去搞你，冇人会理你添啊，直头系，所以我觉得咧，即系可能我哋呢啲所谓嘅冷气军师咧，会即系会觉得，系啊，画面系唔好睇啊，但系可能我哋唔明白。即前線抗爭呢個心態咯，因為始終你成四個幾月啦，持續地去出去，咁嗰個心理壓力啊，相當攰啊，心身俱疲啦，同埋嗰個怒火會越積越多啦，咁呢個必然噶啦，承受壓力越嚟越大。所以我亦都要翻去頭先我哋開始我哋講嗰樣嘢，喂，其實就好似我哋上個禮拜我哋都提到啦，掟又唔撚使你掟。打你又唔使你打，喂，难道我哋而家坐喺度，你要我哋承担暴徒呢个名，我承受唔起咩？其实如果你觉得你即系你觉得唔好睇啊，或者所有嘅，咪唔好讲咯。系咯，喂，同埋我觉得亦都唔可以唔好将自己个谂法摆落前线抗争者，其他人啦，唔好话前线啦，其他人呢啲咁嘅什么私了啊，甚至乎可能去嗰个阿姐纯粹口角你喷喺块面啦，啲画面系好唔好睇噶。系。但系点解啲人咁做呢你永远唔会明白，因为你永远只系坐喺冷气房度嘛，你永远唔会喺前线街头嗰度同呢班咁嘅抗争者一齐去出生入死，你永远唔明白佢哋个怒火，甚至乎佢个心态系如何。可能佢有几个 friend 断咗手断咗脚，所以若果系你系觉得好唔舒服嘅。首先就系都冇办法，唔好出声啦，唔好出声啦，应该出声。其实你唔应该出声。其实咧，你系冇资格出声。其实咧，冇资格去教人点做。有一次，即系我有同 Sam 讲过，不过都系私底下讲啦。有一日，即系有一日啦，咁啊，私底下讲又攞出去讲。唔系咁讲，可以又即系讲啦，咁样，即系咁样。哇，你都几靓串噶。即系有一日啦，我唔讲系边一日啦，咁啊有啲即系暴徒啊，咁啊嚟到我屋企附近啦，咁样，跟住我净系同佢讲，行快啲啦，有警察去到
嗰度啦，咁要行快少少啦，咁样。跟住之后有一个人即系同我讲：，喂，唔该晒手足。哇，嗰时我觉得自己于心有愧啊，你知唔知？眼啊！我边系你手足啊？我落嚟落楼下话俾你听，有警察嚟紧啫。我讲咗一句啫嘛，佢当我系手足啦。喂，我真系觉得。你就是呢句说话拉得你啦，共同恨事啊！系咁都冇办法啦。如果你要拉嘅话，系咪啊？你要拉嘅话，吓咁佢就讲咗一句，诶、哎，我就系讲咗一句嘢，佢已经当我系手足。喂，我必承受得起啊！嗯，我承受唔到，即系我系你手足啊！系啊，我乜都冇做过嘅。如果俾咗我喺现场，若有咁嘅待遇，我都觉得系、啊，我只可以受宠若惊啊！我真系，我系。面目无光啊！系我真系觉得，跟住我同佢讲，我都冇做啲乜嘢，跟住，佢话，你喺条街度就已经系大家有共同理念，大家都已经系一份子噶啦，咁样，跟住佢话啊，唔同你讲咁多啦，我走啦，咁啊，系，咁哇，我觉得我自己，我真系觉得自己好丑啊，所以我今日都、我之后我都觉得都要继续做。即系起码一样嘢就系呢个就总结，总结吓吓，唔系即系因为我你俾我谂到一个理由啫、即系起码就系、是、喂，我哋继续去做。如果有前线嘅手足睇到，佢、都知道我起码仲有我哋三个 support 佢哋啦。系啊系啊，唔系个个好似唔知心啊，净系收到弹三弹四啊，萧若然啊，刘世良嗰啲啊，净喺度弹三弹四，有呢样有嗰样。即系你话你要我去你精神上支持你又好，金钱上又好，我能够我可以做到嘅，我都要做。因为在我嚟讲，我支持你哋前线嘅呢一班手足，我义无反顾吓、就系咁解咯吓，即系唯有系咁啦。系暂时可以做到呢样嘢，暂时做到呢样嘢。咁啊。咁啊，啱啱就上个星期啦。啊，咁啊，星期三嚟嘅应该系嘛？星期三啊，系星期三嚟嘅。星期三啊，咁咧就系呢个十月九号嘅。十月九号，咁咧就系呢个梁天琦嘅上诉啊。上诉刑期，上诉刑期啫。我初时以为佢上诉个判案啊。初初系有误传嘅，就话佢上诉嗰个叫做判罪。判罪系咯。系啦，点知有误传就原来佢系上诉个判刑嘅啫。系。咁啊，同時間就有同時間係有 total 有三個被告係盧建文啦，盧建文同埋另外一個係咪黃家駒啊？唔係好係啊，係啊，係啊，黃家駒都係就呢個判刑期咧而上訴嘅。嗯，咁啊即係裁判官就話要押後書面頒判詞啦。係，咁我唔記得咗押後到幾時啊？十一月我嘅啫，好似十一月，我唔系好记得啦。咁肯定。咁啊，我睇个画面，其实嗰日都多人嘅，都几多人嘅，系啊，连埋楼上几百人，几百人啦，几百人啦。佢都占咗呢个一两条行车线嘅，即系梁天琦出嚟嘅时候，见到个画面车，即系嗰架囚车出入嗰阵时，咪有曾经占到一两条行车线。系啊，同埋即系。有傳啦，就咁佢會派籌噶嘛，旁聽席派籌噶嘛，排頭位嗰個係半夜一點鐘去排隊啦，跟住最後一個籌係五點鐘去排噶咯，哦，即係你六點鐘去排都攬，因為攞唔到籌，佢十一點開庭係嘛？佢九點半開，九點開開庭，九點半開庭，係啊，嚇，大家即係同埋我覺得即係咁我唔知係。可能是很久之前已經提出上訴啦，可能去到今時今日才去即係開審呢個上訴案啦。又咁啱得咁巧，即係發生呢個咁嘅反送中運動啦，咁多人被控暴動罪啦，係啦。咁我覺得如果梁天琦呢個案咧，係真係一個好大嘅影響。若果佢個刑期係呢個案係啦，佢即係呢個案例真係好大影響。若果佢個刑期是能够上诉成功啦，即可能是判轻很多啦，咁对于往后被控暴动罪的议事来讲，都其实都很有帮助。但其实我又不是很记得，因为梁天琦他当时控告他这个暴动罪，是两条暴动罪，两条煽惑暴动罪的。嗱系啦，佢一条成一条唔成嘅，好似煽惑暴动罪又明啊。
系嘛？即系譬如你哥，即系佢依家就系主要都系针对佢嗰日有拎住个大声公讲嘢咁解嘅啫。咁、但系至于其余嘅暴动罪，咁佢系因为有喺现场度实际去做过一啲嘅行为啊。我睇嗰、那个即系裁判，唔、我睇呢个辩方律师讲咧，就话其实冇实际影到佢做啲咩，但系影到佢出现咯。嗱，冇错啦。嗱，我因为我都会担心嘅呢一样嘢就系、是，因为其实有好多嘅，即系我唔知道近呢四个近呢几个月俾人拉同埋俾人告去暴动罪嘅、有真系有几多个系兜口兜面啦。呢、這个就系你啦。呢、這个砖头嗱，你掟呢度有个人掟呢个砖头嗱，呢、這个咪你咯。即系有几多个人系真系咁样去断到咁样，定系纯粹系哦我出现过啫？其实出现过都即系如果佢裁定咗系即系佢讲咗呢个系暴动咧、你出现过其实都可以拉你。我知道啊，但系佢个程序上面就完全错晒，即系我讲2016年当晚啊，因为正常如果你要系宣布呢个地方暴动呢个范围系暴动嘅话，就全部都系暴动啊。其实你系要喺收音机啦。电视机广播话呢个范围系暴动，当所有嘅市民就唔好进入呢个范围。若果你进入呢个范围而又被捕嘅话咧，其实你都会有被控参与呢个暴动罪嘅、但系唔系，即系虽则冇做到呢样嘢。系啊，但系虽则就算系你唔好话啦，就算你当日真系你宣布咗啊，我真系落咗街，我都有权话我听唔到噶嘛。可以嘅，你可以咁样辩解我都有权话我唔知道。咁辩解，咁变咗你都要睇就另外一回事。系啦，你都要睇我当其时做紧啲乜嘢噶，咁样咯。其实即系而家咁样判，即系话。所以其实陈建波真系好卵扑街，佢作为保险界立法会议员咧。屌你呢啲嘢咧，其实就同保险就好捻有关系。系噶，系噶。你呢啲咁嘅捻屌咧，就从来就唔正正经经咁行出嚟解释嘅。咁依家点啊？如果我好似嗰日年初二、年初一嗰晚咁样，年初一零、年初二凌晨咁样，搞咁多嘢，嗰日的士保险有冇得赔啊？唔知喎，因为好捻狗閪嘅陈建波呢咁嘅捻样嘅。陈建波呢啲人。有咩做得到噶？净系顾捻住自己嘅收成期。佢净系佢好彩啫嘛。系啊，佢真系好彩。喂，撞啱呢期，撞唔系撞啱呢期，系撞啱上一期，即系佢自己成长嗰期。啱啱中国改革开放，上面买唔到保险要落嚟买啫嘛。而家喺香港做保险嘅人，有几多真系买帮香港人买保险啦？有嘅 MPF 咯，系垃圾。陈建波你好彩啫嘛，唔好以为真系自己好醒啦。佢真系以为自己好醒啊。因为佢自己觉得醒咪真系搵到钱啫嘛。佢就系点解佢会讲得出话系自己收成期嘅，就系因为佢觉得自己好捻得啊嘛。咪就系净系搵到钱咯，净系搵到钱。你唔系搵咩？你呃大陆人钱咋？唔系搵啊。哦，嗱呢个讲法就通透啦。因为我都曾经听过一啲中国人嘅强项啊，因为我都曾经直情我系净系听过一啲嘅保险从业员嘅，佢都有提过嘅，就话嚟香港买保险，佢冇实质嘅证据啦，但系佢怀疑自己俾人呃，佢就揾我个朋友帮佢搞佢咁样嘅，即系其实就系咁样嘅，屌你乜你班卵屌咩？讲乜嘢做中国人生意，其实你咪为咗偷呃拐骗。系啊，啲陈建波咪系咁。我都做到嘢啊，我啱啱退咗保啊。退咗咩保？我陈建波噶。我唔系我嗰份保险系泰和。泰和系咩噶？中国系哦，中国资本嚟，即系我本身我间俾间中国资本买捻咗。哦，买咗。我焗捻住咧，我份保单要去捻咗个呢个中资机构度，我要咪退保咯。系啊，咁啊讲开，我仲有几年公园咯。讲开呢个扑街，讲开陈建波，咁啊今日就话说咧，就立法会就算叫做复咗会啦，新一个会期呢个正式开始啦，财委会啊，系啦，因为其实如果要讲新一届今年嘅会期咧，其实已经要迟咗个几两个月噶啦，系啊系啊系啊，原本正常应该九月嘅，仲要早咗完。早咗早咗啊，系早咗上一届上年就提早咗完，系今届今年就迟，唔系今届，应该讲今年系啦，今年就迟咗两个月咁样。咁啊，一嚟就即系最重要嘅就系财委会啦。其实，咁啊，财委会咁啊，其实佢净系纠缠咗呢个选主席度都纠缠咗好耐噶啦，两三日啦已经。咁样咁啊，因为就
佢哋个惯例就系由翻上年嘅主席、主持先嘅，系啦。咁啊，今日呢个陈建波即系上年嘅呢个财委会主席嘅，佢又讲咗呢咁嘅啲说话啦。佢话因为佢因为闹啊万必戴口罩啊，嚟啦，我戆佢样白痴。我讲你听咧，就系呢个咧咩咩杨润雄啊，咩呢啲口罩禁口罩法啦。而唔係反蒙面法，跟住口罩法。今日我見到我湊我女翻學嘅時候，咁啊隔離學校嘅，咁啊聽到一個阿嬸個僆仔係咁咳咳啊，係咁咳，跟住同一學校嗰個媽媽話：喂，不如戴翻口罩啦。誒、啊，佢係咪唔舒服啊？佢話就係咳咋咁啊。跟住個媽媽話：你不如俾佢戴口罩啦。如果你咁樣翻學，咪傳染曬俾佢。戴蒙唔可以啊！而家反蒙面法，唔可以戴口罩啊嘛。戇鳩啊！阿婶啊，唔识嘅，唔系，但系你冇办法啦。但系你俾人误导咗嘛？系啊，系啊，学校都唔应该戴口罩。喂，其实咧，佢嗰种讲法好捻契弟。嗯，我唔，佢系咁讲噶嘛？我唔认为喺学校一个正常嘅社交要需要戴口罩咯。点解唔应该啊？杨润雄咁讲噶嘛？系咁啊？不过我女嗰间学校国际学校，我唔使签呢啲嘢，同埋唔使理呢啲。我有个朋友都即系佢收到呢啲咁嘅学校回调啊。佢签都冇，系啊！我细佬嗰啲都唔签，签都唔黐线，签咩？咁啊，陈建波今日咁讲啦，佢话呢个议会啊冇建制派啊，香港冧咗好耐啦，咁样吓。其实有时我都觉得喺呢个议会真系冇乜意思，因为太过多歪理。我认同呢句，系啊，啱啊，我认同呢句啊。你又选主席，财委会主席，算你把捻啊，都冇意思。吓、啊，佢就话啦，你嘅歪理啊，刺激年轻人啊，做咗终身后悔嘅事啊，就因为你呢一班人就话、就针对呢个民主派啦，泛民啦、我觉得讲得好啱啊，呢个议会就真系废嘅。系、啊，其实我讲你听啦，呢、这个议会冇咗建制派，冧嘅唔系香港，边有咁多钱泵上俾中国啊？有错啦！冧咗啦，中国。如果唔系有你建制派，几千亿咁泵上去，唔系咯？系，然之后嗰啲你。即系赈灾筹款呢啲唔好讲啊，高铁你唔使起啦，系啊，沙中线你唔使起啦，明日大屿啦，嗰啲仲有嗰啲港珠澳大桥啦，唔使起啦，港珠澳大桥咧，我前后后卡五千几亿啊，唔系真系我哋可以 call 翻嗰个中国同胞讲嗰句说话啊，要不是我哋香港人啊，你哋中国玩完啦，完蛋啦，你中国完蛋啦，中国完唔完蛋我唔知，你陈建波就一定冚家铲，冇错吓。呢啲歌啲佢哋冇屎食我唔理啦、反正佢哋食屎都高兴嘅。嗰时嗰、时你唔系收成期啦，收皮期啊，收皮啊，挺收皮期啊，陈建波啊咁样，叫一个姓陈同埋叫阿波都系扑街嚟，都系扑街嚟嘅。世事往就系咁。今年又系佢做主席啦，系咁啱啱选咗，唔系咁你冇啊，你票唔够建制多嘛，你一定系输噶啦，所以不系你陈建波，我有听郑松泰讲嘅，咁啊郑松泰就话咧，虽然咧就俾你选到呢个主席，但你都唔使只有好日子过，听住先啦，我希望佢哋喂好话唔好听，你陈建波佢自己唔知咩？呢个烂头卒佢唔做。佢连屎都冇得食啊！系啊，系啊，系啊！凭你咁样嘅卵屌，佢有冇何君尧做到咁样衰可以？系佢冇咁嘅能力啦，讲真。咁啊系，咁又系。哇！你估何君尧嗰啲位人人做到啊？真系唔系人唔系人人做到噶，真系人人做到啊！真系你要识好多黑社会啦，又要面皮够厚啦，又要够戇鳩，系啊，又要讲大话，系啊，又要讲大话啦。必要时摆埋自己老豆老母上台都要嘅。你陈建波得唔得？何君尧之后就系谢 Sir 噶啦，我觉得佢摆佢老婆仔女上台，系啊，咁样样。咁啊，嚟紧就即系呢个，因为依家咧呢一刻咧，定系完咗啦嗰个集会。我见到就有啲即系有啲游行啊咁样啦，嗰个人权民主法嘅集气大会啊，系咁啊，相当多人啊，系头先个集会有好多人嘅，而家咧我睇紧苹果个 live 咧就咁啊，当然啦，例牌成日堵路啦，啊咁而家依个我睇到个画面就应该系喺呢个十字路口位，又唔知边度呢个系咪系中环呢、這个系嗰、那个
环球大厦对出嗰度系咪啊？好似系，系啦。总之有个十字路口位又已经系有 set 咗啲路障喺度噶啦。咁啊，头先咧大会就声称有130,000人参加呢个集会，唔止系咪？我见到去到上环嗰度啲人声称咯，吓声称咯，咁保守嘅吓，系咪民阵啊？唔系啊，阿刘永康啊，唔系吓得我，唔系民阵搞嘅，唔系民阵，屌刘永康咪同民阵，冇乜分别。民阵搞20号咧喺呢个九龙大游行啊。佢申请紧不反对通知书嘅。我呢度系江乐道中嚟嘅，呢度就啱啱我见到呢个画面系江乐道中嚟嘅，就应该德辅道中咧都系会有人堵咗路噶啦。啊，咁又咁啊，啱啱警方都出咗声明啦。咁啊，大量示威者咧喺中环遮打花园参与公众活动，道西遮打道啦、德辅道中啦、江乐道中东西行及下角道天桥西行车线，现场交通严重挤塞。警方呼吁示威者表达自己诉求的同时，又要尊重其他市民的权利。警方提醒市民留意最新的交通情况。嗯，咁样样。咁啊，我睇我想讲咩噶？就系、是、系因为依家就中环就有紧呢个港岛区，佢哋都有呢个集会。张相。咩咩 page？ 立场立场新闻有慢，配咗慢嘅张相。黐线。啊！啲菲林真系唔使钱啊！佢咪咩好多张卡，佢咪带好多卷菲林，大佬一万张相几多卷菲林啊？36张，哇！咁样样，我可以俾啲相大家睇下嘅吓，咁现场情况啦，呢度就江乐道中落雨啦，呢度又话好大雨，好大雨啊！系呢度啦。头先学阿 Billy 话斋，哇！一开始见到集会个画面，真系以为自己去纽约啊。系啊，全部都美国旗啊，全部都美国旗啊。哇！少人家其实，少人家，好多人噶，你睇下。系喎，最今日星期一。系啊，冇办法，遮打花园摆得个几千人啊。系。而家有10几万，我当有10几20万去啦，你做唔成个中环失晒咩？另一个冇办法就系。有好多人真係焗咗好耐啦嘛，我要，因为呢有好多人呢真係即係尤其是可能一家大细咁样呢，咁就嗰啲冇不反对通知书嘅人呢，即係惊啦，出唔到嚟，就会因为如果好想出嘅就係一个出一个返屋企凑仔囉，所以佢哋都忍咗好耐㗎啦，我都相信佢哋忍咗好耐㗎啦。咁我亦都睇到头先呢现场苹果嗰度啦，咁有好多人走啦，咁呢度呢啲唔系㗎啦，咁好多人走啦，咁佢亦都即係大家都知道搭唔搭港铁啦，好多人排队搭船嚟㗎。今日我头先出嚟嗰阵时我屯门出嚟嗰阵时屯门公路都好塞车。因为大家都唔搭港铁。来回行车线都塞啊，係啊。多咗人搭地面工具、交通工具呢样系真的。你头先讲咩喺观塘码头。啊係啊係啊，观塘码头呢，咁观塘码头有架船去、這個。去西湾河。西湾河啊，咁啊哇好多人搭啊。而家呢我见到佢派传单去加班船啊有。加开啲船，大家可以搭船翻工啊！去观塘，如果你过海喺西湾河北角嗰啲，你大家可以坐船啦，唔使一定要坐港铁啦，又舒服啲，舒服好多，坐舒服啲。其实呢啲嘢咧，其实大家慢慢都习惯。习惯系啊，系啊，即系我几十年前啦，香港冇地铁咪一样咁辛苦。几十年前都人力车，几十年前冇700万人啊，即系咧，我头先阿 John 咁讲话，即系好无力啊嘛，系嘛？即系无力咁，我其实都系嘅，因为即系我又凑住个细路啦，咁啊，我出唔到去发梦啦，咁样，咁唯一可以做嘅就系喺生活层面上面，做得几多得几多啦。其实呢个好紧要，同埋亦都系最容易做。系啊，最容易做。你唔好同我讲冇办法啦，你唔好同我讲话淘宝有阵时就真系冇办法嘅。当你好赶时间嘅时候，你唯有搭地铁嘅啫。呢个都正确嘅。唔係，因為有陣時候你真係好趕啊！好似我近幾個月咧，我搭過一次港鐵，或者咁，就是、因為趕時間，或者咁講，即係你都知個地鐵呢個習慣其實係真係好難改嘅。即係如果以一啲平時搭地鐵翻、我其實我以前咧都會搭，即係我都要搭地鐵翻工嘅有陣時啦。但我咧其實我搭地鐵嘅次數唔係好多，雖然我覺得搭地鐵方便，但我中意搭巴士多啲。即係我同 Sam 一樣 ，Sam 咧寧願咧嚟呢度遲到咧都唔鬼搭地鐵㗎。我都唔搭地鐵。以前咧你唔記得啦，塞車喺紅磡塞到撲街，佢都唔搭地鐵。喺土瓜灣塞車。都話塞車係啊，喺尖沙咀都搭地鐵過嚟。我成日俾你屌，搭地鐵啊嘛。
唔係唔係，但係我而家就唔會啊。但係同埋我亦都咁講，即係我當你一個月翻工二十日，來回都搭地鐵就八十次啊。係，你試下戒四分一啦。係啦，慢慢戒啦。係啊，係啊，或者最簡單咪嘗試下翻工搭，放工唔搭。係啦，係啦，係啊，係啊。仲有其實我屋企樓下咧有三間麵包鋪咧，一間係唔好食嘅，即係唔好食嘅街坊麵包鋪啦。一間美心，一間東海堂。係。我而家咧就。我宁愿唔食啊，面包啊，其实可以自己买个面包机自己整噶嘛。我唔整啊，我直头唔食。跟住咧，我见到咧楼下咧嗰间唔好食嘅面包铺咧，每一朝嘅面包都卖晒。系咪啊？系，因为美心同东海堂咧，七点钟啊，东海堂就拉闸啦，冇生意都。本身美心。你嘅麵包都唔好食噶啦，系唔好食噶，但系嗰间仲唔好食过面。但系有啲人嘅屋企附近系冇得拣。系啊系啊，咁咪索性唔食咯。所以真系买麵包，跟住自己整麵包。唔系样样都买到啊，哥。整麵包都要时间噶。系啊，系系咁啊，美心更加啦。冷气军师都唔系咁讲嘅，即系美时间自己挤出嚟。即系美心又系啦。我哋唔好教啲抗争者做。呢啲生活层面就可以教啦。系啊，生活层面可以，即系我要鼓励大家做多啲啦。美心，美心价。我屋企附近咧，得一间可以食得嘅，即系我屋企咧有两间啦。太兴唔会食啦，系嘛？因为系奶贡啊嘛。咁啊，麦当劳唔会啦，而家。咁啊，跟住美心有美心快餐啦，有粥面啦。一粥面系大家乐嘅。大家乐我都唔食嘅，咁啊，跟住之后有东海堂啦，咁啊又有呢个美心快餐，又有美心西饼啦，同埋大快活。我而家咧，如果我凑完个女咧，我赶时间，我净系会去嗰间茶餐厅同埋大快活食嘅啫，其他全部都唔食，所有都唔食，系啊，系好辛苦噶，但系冇办法。啱噶，当你食到佢执捻咗咧，即系你唔食到，即系霸食到佢哋执捻咗咧。之后开新嘅，可能就系啱你口味噶啦。系啊，喂，仲有你食到佢执咗，租金就回落，小本经营就啱啱我睇报纸就话呢、這个下一个月咧就大概咧即系估计啦，咁啊尖沙咀咧有多100间铺咧就要执笠噶啦，地铺咁咧有啲连锁大嘅连锁店咧都已经执笠啦。咩？哇，有一个地铺啊，有一个地铺月租66万喎、啊。嗱。我嗰日星期六，66万唔系好贵。哇，66万喎！尖沙咀地铺66万真系唔贵啊！我就喺星期六嗰阵时咧，就听到收音机咧，佢就访问阿廿蚊张嘅张裕仁，咁佢系咁讲，吓佢闹啲业主啊！喂，呢个时候大家啲业主，你系咪可以考虑下减租，可以大家共度时间咧？你系咪想睇到十室九空，你先高兴啊？我心谂，你而家先讲。唔系嘛？你早20年讲啊，差唔多。唔系咯，喂，就算冇呢啲事发生啊，佢哋都要减租啦，系嘛？系啊，呢个都黐捻线噶呢个。系啦，喺度咧嘈冤巴闭又话咧，唉，冇一个月生意要执，冇一个月生意你要执，你要谂下点解啦。系咯，嗰啲黐捻线嘅一门生意，饮食、衣食住行，食啊最捻紧要啦，最紧要。你唔着衫你都要食。系啊，喂，你唔搭车你都可以行，但系你一定要食噶嘛。系啊，喂，只要。喂，呢啲生意点死得人嘅啫？系啊，然后一个月冇生意就死啦，就死噶啦。咁啊，真系抵捻死啦。系啊，系咪？你睇下我呢度，我几个月冇生意，依屹立不倒。我同你讲，屌你去，你可以教翻李嘉诚做生意。系啊，我听日要嗌业主咁。系啱啊，叫廿蚊张打俾呢个业主。系噶，喂，我觉得啱啊，喂，一个咁唔健康嘅社会，咪就系要而家呢啲时间去拨乱反正咯。系，所以你张宇仁，我劝你都系唔好咁多嘢讲啦。系收皮啦，收皮，即系淘汰咗呢啲咁唔健康嘅经营方式啊。嗯，我针对个经营方式咋，你系唔健康啊嘛？而呢个经营方式点解会搞成咁啫？就唔系铺租，咪就系你张宇仁咯。系吓，亦都系因为自由行。同埋陈建波系啦，全部都有份嘅卖港产。我哋写低嘅话题一个都冇讲过。系，我哋下一节翻嚟，我哋下一节翻嚟继续。好。
某个程序，情绪都收起，戴上面具之后没有然后，寒暄多几句，笑着离去。想话其实干脆，唔出声感觉冇咁受罪。生命其实有限，点解要虚耗于无谓言谈之间？祈求先生 grab me the bubble。有限，点解要一再逼迫到毫无空间？祈求先生 grab me the number one。下气何气？你讲乜嘢？废话多到装满仓舍。下气何气？你咪讲嘢，就快有冲动，一把车你落车，请你讲嘢，带点。在下气何气？翻嚟第二节，好，翻嚟第二节，呢个咩字嚟噶？系好，翻嚟第二节，唔系，唔好意思，我执紧啲好紧要嘅嘢，执紧小朋友写字。咁啊，啱啱咧就听嗰首歌咧，就系本地乐队啦 ，Blaster 啦，我哋之前都播过佢啲歌噶啦，啊 ，B L A S T E R。咁啊，佢哋啱啱嗰首歌咧叫做《下气何气》。嗯，吓咁啊，佢个 MV 咧，你又会睇到好多字嘅。系，但其实同佢啲歌词又冇关系，唔系有关系嘅，但系就唔系佢啲歌词嚟嘅，就系喺过去其实都好长日子啦。我哋好多时喺社会听到啲嘅废话，尤其是班做官嘅，佢哋就好捻多呢咁嘅废话，多到爆吓，即系多到爆你。我话俾你听，我睇完一次呢个 MV， 我打几火系嘛？我嬲捻咗，我嬲捻咗，净系睇字啫。系啊，你净系睇个字，你就会记得佢跟啲咩事讲吓咩？我系对人，唔系对事啊！呢啲系对事，唔系对人啊！呢啲系成日上帝叫上帝叫我参选，我谂起把鬼风，我好想找上帝晦气，真系系你睇即搞到咁，咪咯。
屌系嘛，跟住仲有嗰啲有好多嘅呢个吓，民望于我如浮云，呢啲系之前啊远啲噶啦吓吓，我话俾你听 ，OK 就得啊，去少啲日本草三千可上车，吓跟住就系冇。无贫富悬殊，便冇今天的我。即系屌你老尾，即系你有好捻好捻多话俾你。你睇完呢个 M V， 我爆你嬲，电脑都打烂。有画面嘅，所有对白都有画面，即系嗰啲咁嘅对白都有畫面。即系如果你都常留意新闻嘅话，你就会记得边啲人讲嗰啲咁嘅卵屎说话。都唔使特别留意，都唔使特别留意，你都记得。系咁样，咁啊，即系其实就。上一節啦，我就提到只歌呢個禮拜我好唔想出街啦。咁其中一個最主要嘅一個原因咧，就係終於就有一個浮屍，係有名嘅，係啦，係終於係證實咗佢係一個。一个反送中嘅示威者，参与者，即系有传系佢话佢都系积极参与呢个运动里面嘅，系都系传啦，亦都系喺众多嘅浮尸里面咧，系得呢一个咧系揾到系叫咩名啦，系都系边个啦，读喺边度读书啦，嘅所有嘅嘢，系至尊啦。佢初初警方出嚟话呢件呢个浮尸咧，话个确认身份系25至30岁，系，但系出嚟咧原来得15岁嘅啫。咁啊，记者多番追问之下咧，佢先至系承认咗呢个系15岁，个名系姓陈啦，陈同学啦。其实呢一个陈同学咧，嗰个寻人启事咧，其实流传咗好耐噶啦，系啊，喺各大个Facebook 里面所有嘅平台咧都揾到啊。因为佢失踪就9月19号啦，浮尸发现咧就9月22号。咁其实嗰个咁嘅寻人启事咧，早上个礼拜都见到嘅。系啊系啊系啊，都 keep 住系有佢嘅寻人启事嘅。系，即系当然系直至到前日啦，系嘛？前日啦，前几日啦，前几日先至确认到上个礼拜嗰一个即系22号发现嘅浮尸。是真的確認到是陳同學本人啊！係啦，係咁啊！呢件事是咁當然啦，咁當然啦，警方就話冇可疑啦，係啦，因為但係你發現個浮屍係赤裸啦，係嚇嘅時候，你居然可以講冇可疑啦。仲要係阿陳同學係一個游泳健將嚟嘅，係咁啊！選擇佢就話跳海死嘅，黑警就話咁啊，冇呢个表面伤痕啦，亦都冇呢个被性侵犯呢个痕迹嘅，系啊，咁就话死因冇可疑。咁样，咁啊，唉，点讲？点讲啊？点讲咪就系沉冤未雪咯。系，系咯。头先又我又提到啦，即系终于。有一个是 confirm 咗啦，系第一个系确认到系唔计，即系未唔计系真系有遗书嘅自杀啦。系系终于系一个，譬如当我哋成日都之前好多怀疑啦，被自杀，被跳海，但系就身份完全唔知道到系边个嚟嘅。终于有一个系确认到系真系有一个参与过呢场运动嘅人。出咗嚟啊！終於到即可能大家都有好多之前好多疑團啦，或者好多懷疑啦，話喂好多嘢都好多疑點喎、啊。有咩跳樓冇巨響啊，冇血跡啊，跟住浮屍又會有血跡啊，諸如此類嘅嘢、但又唔知係邊個，又確認唔到身份，但全部都係警方話冇可疑嘅、但而家終於有第一單啦。是確認到的身份、而是這個是即是疑似啦，即是當然確認不到他有去過示威現場啦，亦都確認不到他是不是被人拉啦、雖然有影相好像是的，但是經大家對比之後呢、就說不是那個人來的、今日啦，咁今日嘅晏昼嘅时候咧，咁啊呢个HKID 系咪啊？嗰间学校 HKDI 系 DI， 咁啊啲同学仔咧就要求校方咧就公布呢个 CCTV， 因为警方咧就话佢咧放低，其实好有怀疑嘅，咁因为咧即系根据校长同埋
警方讲样嗰样嘢咧系两样嘢嚟嘅。咁、警方就话佢自己交低晒啲遗物喺学校，跟住就自己走咗去。咁根据校长所讲咧，就其实系一男一女交低咗佢啲嘢，跟住就唔见咗人啦咁样。咁、根据现场学校嗰啲同学仔所讲咧，如果由学校要行到去跳海嘅地方咧，就要行15至20分钟嘅。赤脚、哦，你记住系赤脚行去吓、哦，咁啊会唔会有人咁做咧？咁亦都好，大家都好怀疑。咁点解要着鞋？点解要唔着鞋咧？点解？如果系咁样咁系咪应该系裸体行过去咧？吓、啊，大家都唔知道，即系好多疑问吓。咁啊，所以希望咧，系啦，所以大家睇到呢条片咧，你唔好以为佢轻，你唔好以为我你个 live， 我哋个 live 轻咗机系。佢播出嚟嗰条片系真系咁样停嘅，系啊，呢个系校方公布嘅片段啦。佢播到嗰位置突然间就停咗啦、现场嘅同学生就当然就鼓噪啦。其实呢个咧系第三次播嘅，咁咧第一次播咧，我怀疑佢就揿唔切啦。嗱，第一次播就好似播一个停车场出入口嘅画面嚟。诶，唔系你呢一段系播咗三次啊，系呢一段播三次啊。嗱，呢度有个人入咗嚟啊，系嗱断咗啦，跟住就断咗啦，跟住停咗咯，跟住一跳就跳咗嚟呢度啦。系啦，咁啊，当然啦，大家即系同学仔见到，就算你唔好话同学仔啦，我见到我都炒孖擦鞋啦，系咪啊？喂你俾呢啲，你话喂又话冇删剪。你擺明刪剪過啦，係嘛？完全唔連戲嘅。咁呢一段咧又相當之即係詭異啦。18:58:54啊！嗱，留意呢個秒數啦，55:56嚇。其實嗰一秒呢個慢動作嚟嘅，係57，跟住去翻56嚇，跟住又跟住57。係啊，即係證明你做個手腳啦，即係做個手腳，即係今時今日。剪条片都剪到时光倒流，你都真系可以死啦！同埋系有仲有好多方法可以证明到呢个片段嘅真假嘅，嘅真伪嘅，包括就嗱，佢哋都睇到啦，佢播呢个一个 MP4 嘅 file 啦，系啦，佢播呢个都系一个 MP4 嘅 file 啦，其实再对比翻佢依家嘅。嘅闭路电视个画面，究竟个日子显示方法啊，吓系咪即系有冇加个工啊？有冇动过手脚啊？又或者真系攞个 file 嚟，我同你逐格同你数啊？喺个时间上有冇可能出现偏差、啊？因为喺个画面度咧，画面度咧，佢系冇问题噶。嗱，佢录啦。嗱、啊，你睇下佢就算跳过个时间，系、个画面都继续系啊，个人系冇变到嘅。系啊，咁即系话，即系其实如果你去翻前面，其实你应该个画面都向翻。系啦、啊，系啦、啊，吓、啊、咁、啊、所以就系话，喂，究竟呢个时间会唔会后期再整落放落去嘅咧？系啦、啊，呢啲其实都你交俾我都 check 到嘅，其实吓、不过好可惜。原片咧，根據校長講咧，就已經唔見咗啦。啱啱就喺混亂嘅期間咧，唔係原片係唔見咗嘅。哦，咁咧原片佢播呢段片嗰個 hard disk 就喺頭喺大家同學仔抄黑擦鞋當中咧，混亂之間亦都唔見咗啦。都見埋啦。其實 hard disk 點可以混亂之間唔見咗嘅？咁可能係嗰啲外置嘅外置 hard disk 係啊，外置 hard disk。咁啊，原片咧就已經冇咗噶啦。係。咁咧即係大家。即系我相信啦、啊，你即就算佢公开呢段 CCTV， 都证实唔到究竟唔系，即系我即持平啲咁讲，证实唔到啲乜嘢出嚟。系唔系？除非嗱，除非咁讲啦，有一段系即系头先我哋一开始第一条播嗰条片、就系喺个电梯嗰个升降机嗰个闭路电视啦。除非系喺呢段咁嘅片段里面。當日冇刪剪嘅片段啦，係發生一啲事件嚇，咁、就可以有跡可尋啦。若果唔係，我哋都追查唔到噶。咁但係有一個可疑之處就係、是，喂點解要做手腳咧？啲 CCTV 係你做得手腳嘅話，就證明係有啲嘢係唔見得光啦，係身有屎啦。如果唔係，點解你唔？刀不剪点播出嚟咧？其实佢开头咧系应承学生一刀不剪嘅，系，但系跟住俾人睇到个时间感，跟住就俾人
仲要所以用呢、這个用呢个逻辑推断、嗯，最后你见到个画面咧，有个男人入咗嚟啦，唔、嗯、知咩人啦、嗯，阿陈同学唔知有冇出到 lift 啊，嗯、即系呢个当然我都证实唔到呢个系咪陈同学嚟嘅，我、嗯啊、姑且当系先啦，吓、嗯、唔、啊、知陈同学有冇出 lift， 呢个男人入嚟又唔知咩人啦，吓、嗯、咁、啊、之后剪一个画面，个即系个画面俾你 cut 咗，咁、啊、即系话下一秒应该会有嘢发生啦。系阴谋论咁讲，咁亦都正常逻辑，合常合常合阴谋论系啊，正常推断啦吓，都系咁谂啦。咁有啲咩发生咧？唔知啦，因为呢一个经意系佢最后出现嘅一个地方，系啦，唯一一个线索啊。嗯，吓呢个应该系十九，即系2019年嘅九月十九号，但系呢个片段就。见有时间显示咗出嚟嘅，即系日子咯，日子咯，啊唔系，时间又见唔到嘅，呢张图啫，呢张图啫，定其实头先嗰段片系睇到嘅。有冇个时间咧？系个时间可能会具体少少，有嘅，七点咯，啊就蒙咗少少啦。其实咧，你咧，若可唔可以咧，其实将佢，其实我觉得咧，点解啲 CCTV 会咁蒙咧？定系佢特登整到咁蒙咧？唔系佢呢，因为佢依家佢用攞电话拍 mon 啊。哦、即本身应该冇咁蒙嘅，系啦。如果佢真系有个原片就唔会咁蒙。佢依家系攞电话拍个 mon 啊嘛。咁不过大家都已经冇得睇噶啦，已经因为嗰个 hard disk 据报已经遗失咗啦。系咯。咁啊，亦都有人影到咧，即系有人员咧就入去呢个支砖里面咧就抬啲电脑走噶啦。头先系。咁啊，我只能咁讲，同学仔沉冤未雪啦。真系沉冤未雪。沉冤未雪。沉其实都几恐怖啊！其实恐怖啊，真系好心寒啊！即系你谂下，你谂下呢个十五岁嘅小朋友，首先你唔知佢系咪暴徒啦，系一个学生，系你都唔知佢有冇做过啲乜嘢。就算佢系暴徒，嗯啊，佢能够做啲乜嘢？一个十五岁嘅学生，嗯，更何况你呢个电脑诶，暴露电视，嗯，发生啲咩事咧？在学校里面的。是啊。是啊。喂，下一秒就有事发生了。即是他这一秒是搭紧 lift， 下一秒他 cut 了画面啦。即是我的推断就是应该有事发生啦。啊、就有事发生了。学校啊。学校啊。是啊。在学校。即是说你，我当你一个示威者，你会出去游行的。啊、你是一个反政府 的人啦。你可能你在你的寓所、啊、或者在你街，在你校行、啊、甚至乎在学校都有机会发生陈同学的事件。啊这个地方仲有咩保障啊？完全冇人身保障噶、你唔好话唔好啊！净系如果可以系咁样噶，你唔好话你反唔反政府啦，你靓啲都唔掂啊！系啊，陈同学都诶唔好讲呢啲啊，唔系佢都标志嘅，标志嘅，佢都标志嘅。喂，即系好老实讲，你靓啲都唔掂啦。如果你咁样，系啊，你点知边个？你点知边个系拿住啲碌棍噶？你唔知嘅，而家仲话有胡椒喷雾添，系仲话佢哋可以攞胡椒喷雾出街，即系休班嘅时候。消息纸啦，吓消息纸啦，未得到 confirm 嘅。唉，咁咪死得人多啦！你净系俾碌伸缩警棍你啊！呢轮都搞捻到你咁 hea 啦。喂，其实咧，你有冇留意到，即系休班警有伸缩警棍咧，多咗好多休班警俾人打。反而多仲多咗，一个认证啊嘛。反而仲多咗，因为你一个警察，你就算即系我哋可以顺带咁样来讲卧底啦。系，但系休班警拉人嘅数目亦都多咗好多。本身已经好多噶啦嘛，本身休班警有之前有咧，油塘已经之前贴连农场已经系休班警拉啦，啲人已经嘈冤巴闭，点解你休班警可以拉？而家有认证佢。即系以前咧，都唔知嘅，因为可能望到都系咁上下啦。我点知你究竟系点知你系咪点知你系咪休班警啫？而家好似寻日咁嗰个将军澳嗰个咁喺个背囊度攞咗支伸缩，即系搜到佢支伸缩警棍啦。系你仲唔系休班警？系啊，呢个坚啊，系啊，呢个就系呢个啦，就系呢个啦，就系中间呢一个。戴住 cap 帽嘅呢一个，依家就开啲声俾人听，呢个真系好好听。呢个俾人盘紧嘅。系啊。佢开头否认自己系警察嘅。
锤仔，有人用遮打佢，一个冇戴口罩嘅人尝试拉走佢，佢再被人扯落地下，个头流血跑咗几步，嗰个咪同袍嚟噶，嗰个都似黑警啊，嗰、那个系啊，似黑警。哥走撚咗啦，幾冇義氣啊！係啊，梗係走啦！一個男人用一支銀色嘅工具打佢個頭，至少打咗九下，佢成塊面都係血，有人為佢包扎。警方消息話佢係喬裝警員，負責混入示威者之中觀察，但係走散咗，觀察之後被黑衫人包圍，佢嘅私人物品被放喺地下，包括一支伸縮警棍。之後被人抌咗落坑渠，防暴警員隨即到場驅散，拎起傷者嘅袋。呢個好笑，呢、這個呢、這個都好笑，呢個戇居，你落咗去做乜啫？呢個戇鳩。個身伸再入坑渠，佢入撚咗去好笑啊！係啊，出唔撚翻嚟啊？點入去啊？係啦。用眼脑啦，冇脑嘅，因为咧，你叫佢入咗去，你即系正猪閪啦，唔系一脚钳翻上嚟啊！即系正猪閪，真系啊，蠢到咧，真系咁样。唔系你最抵死嗰样系咩咧？讲对唔住，系诶，你头先咧咪诶，即系呢个新闻即系开电视啦，咁就话系即系警方话系呢个承认系呢个乔装警混入去观察嘅。咁啊，今日咧阿江 Sir 咧都有解释嘅，系咁咧佢就话咧。佢又唔係咁講喎，嚇！尋晚就話混入去觀察啊嘛，佢阿江 Sir 就話咧，其實咧呢個咧只不過係準備翻工嘅休班警，佢約埋五個人一齊去食飯。佢講呢一個定係講三六零嗰個啊？呢個啊講呢個啊，係啊！屌你老味，啊唔係唔係唔係呢個係，誒你有咩有咩有咩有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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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啲落啲落啲再落落啲落啲落啲，唔係啊呢度啊屌，再落啲。冇啦，上面喎应该有。屌，我就系话上面咯，你落啲落啲。我、哦、呢、這个啊，系啦系啦系啦，系啦。阿 A Sir 佢咁讲，系啦，佢又唔系去观察，就话咧呢五个休班警咧就约埋一齐食晚饭，巧遇示威者，咁你戴口罩扑街，你咪犯咗蒙面法咯，系咯。又话又话咩警，因为你唔执勤啊嘛。其实咧，其实咧，佢咧喺度讲之前咪话，即系警察咧唔会做违法嘅事嘅，系。第一，你警察佢话就算乔装做呢个示威者都唔犯违法事，咁你戴亲口罩都犯法噶咯？而家以黑警嘅标准系，但系佢哋唔系集紧会啊嘛，佢哋工作紧啊嘛。唔系咁，佢自己讲话就算乔装示威者都唔会做啲犯法嘅嘢噶嘛。但系其实，咁你唔系你咪戴咗口罩你咪犯法咯？因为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嗰件事唔系参唔系进行紧集会啊嘛。吓，但系黑警唔系咁谂。其实有人聚集，嗱嗱咪系咯。但有人聚集喎，有人聚集，系啊，非法集结噶咯。佢自己一非法集结，咁你又戴口罩，咁你咪犯法咯。我系用黑警嘅标准噶咋，至少用正常人嘅标准咋。唔系我用黑警标准，佢哋犯法咯。如果正常人标，如果正常人标准，佢戴口罩系唔犯法噶嘛？系咯，我用正常去望黑警，我又代入翻黑警嘅标准去睇翻佢戴口罩咁。唔系，我觉得最捻肉酸系最肉酸系佢啊！唔系江 Sir 啊， okay, 喂，我觉得你老老实实认咗佢，我哋混入示威者度啊，系咁咪得咯，但系俾人识穿，咩约埋一齐食饭啫？你约埋一齐食饭，你五个都戴口罩，约埋一齐戆居啊，真系，你五个一齐食饭，你食饭五个人一齐戴口罩，咁你咪犯咗蒙面法咯，戆鸠。咁因为咧，嗰件事系，我觉得佢第一样柒嘅咧系。即系我讲俾人打嗰、那个，佢、第一样柒嘅地方系你首先你唔认自己系警察咧、其实呢件事已经系一件好捻柒嘅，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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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丑咩？一件事啊，香港警察好丑咩？唔系好丑，佢知认咗死梗啊嘛。同埋系，我觉得以当其时，喂，有冇咁捻易俾人识穿啊？我成日觉得肯定啲捻样咧顶唔捻到颈喺度压下压，你冇捻俾我估中。佢可能系。影相啊，分钟系嘛？即系你身，但系每一影相就搞搞个电话啊。唔系啊，首先就系佢应该身形似先啦，一定啊咁啊。因为你黑警好捻易认噶嘛，系其实就算见唔到个样都好容易认啦。行肢体动作、行为上面都好容易都分得出啦。加上可能佢真系入去里面人群里面，可能佢影相啊、拍片啊，或者系观察啦，学佢话斋观察啦。
用乜嘢俾人識穿啫？其實我睇翻呢，我其實睇翻呢段片咧，啲示威者咧，佢頭先咪有一個類疑似佢嘅同袍救翻佢嘅，示威者冇打佢，因為唔確定佢係咪，係就唔打。係，同埋呢啲勸交嘅人又都每次私了都會有出現嘅。係。即係佢哋唔肯定係佢係咪啊嘛，但我覺得九成九係佢同袍嚟嘅，但係樣都似嘅，但係幾狗啊，跟住走咗自己，走咗自己，等佢走到咧。另外嗱，佢第二層係確認啦，嗰個一定係黑警。係啊，喂，如果唔走嘅話就可能真係冇人。但係咧，但係喂，示威者就係咁噶嘛，公道，公道，我唔確認你係咪黑警，我唔會打你。我知道你黑警，唔係打你咯。最主要係你講對唔住啊嘛。係，喂，俾我屋企喺度。不过佢又冇得硬撑，佢袋俾人都攞咗啦。唔系，同埋你对唔住，点你做错啲咩？唔系你好似做错啲咩啊？你喺太子都有一个咁嘅嘢啲。系啊系啊，嗰个硬正好多。嗰个等间再讲。但系我觉得佢呢一句对唔住咧，我觉得呢个简直系警队之耻啊！嗯，喂，英勇两个字，嗯，冇捻咗啊！嗯，喂，其实你当刻你走，你走，你匿匿埋一个。你唔出声，或者你冇嘢咁样，你行咗去冇问题噶。嗯，佢哋啲人掉脚打你，屌你老母！你讲对唔住，嗯，你冇吉屎到咁捻样。佢呢啲咧，如果上战场咧，一定系做逃兵嗰啲嚟。系啊，系啊，系啊。你十居其杀得噶啦呢啲，杀得噶啦，系啊，杀得噶呢个捻样。啊，咁啊，因为咧，与此同时，诶、哎，黄毓民，黄毓民啊，系啊，黄毓民做杜汶泽加分，杜汶泽加分啊，系啊。真系系啦，因为另外仲有另一段咧，系啦，晏少少咧，喺旺角咧，哇哇哇哇，呢段都呢段劲啊！呢段劲，其实呢个红衫呢个咧就系呢个黑警嚟嘅，系咁又俾人发现咗啦，哇，俾人打咗几分钟，佢都几分钟，几分钟啊，俾人打咗几分钟啊，呢条片好捻耐啊，呢条片四分钟系，不过就即系大家都系咁样啦，围抽啊，真系杀伤力低好多，系啊，围抽唔系太多人围抽就你睇下，系啊。即系其实如果不过佢哋醒咗好多啦，已经唔用遮打啦。哦，系用遮打系都有毒嘅，都有毒嘅。嗱呢个硬净好多啊，呢个一个箍住系呢个硬净好多啊，呢个。但系其实咁样都容易打死人嘅，我想讲系吓，因为就系你无情力啊。嗯，吓即系如果大家都谂住去执鸡嘅话咧，你嗰啲无情力系好。唔系，如果针对手脚，我觉得会效果更加良好。啊、即系拍断啲手脚，系啊，针对手脚，哦，系啊，不过唔系打头可能打会打死人啊嘛，佢打咗，即系佢还拖咗一分钟到，跟住之后就俾人狂打围抽，系啊，不过我见到佢咧，即系表面伤痕冇啦，但系我见到都几伤，哇，呢下伤啊，镭射枪射个块面，最伤呢下，最伤呢下，其实我谂佢应该窿咗啦，我谂佢嗰个十二成，十二超过十成，超过十成烧伤。我谂佢嗰个内伤都重啊，佢都咁可能有啲骨折啦。系啊系啊系啊，即系表面伤痕冇乜啦吓。希望多啲内伤啦，唯有。因为表面伤痕冇人用硬物打佢就难有表面伤痕嘅。四分。不过都系奉劝呢个即系黑警啦吓，唔好真系以为做卧底咁过瘾。系，同埋我都奉献私聊嘅朋友们，嗯，冇口罩唔好埋去执鸡，系真系，系真系，系冇。头先我都见到个片段里面有啲人系冇戴口罩，嗯，系啊，小心啲，系小心啲啦。咁啊，其实流感高峰期啊，人多聚集嘅地方咧，好容易传染呢个，系打咗几针，好卵大只啊！呢个黑警，系啊。即系佢冇嘢做噶嘛，咪操下机咯。咁啊，用拳头帮佢操机啊。系啊，喂，有嗱，黑警有两样，一系就乜都唔做，肥佬；一系就操机。但系呢啲咁嘅操机，通常都系鸡虫嚟嘅。系你啱啊？咩啊？系啊，通透啊 ，Billy。系几硬正，仲行得企得啊？系啊，唔晕啊？你见到佢系咩？系啊，你见到佢晕啊？呢个系啊，系啊，系头先就系呢个金毛好狠啊！呢个啊，呢个嚟，系啊，佢晕嘅，你见到佢企行唔稳啊？佢希望金毛染翻个头发啦，系啊，染翻黑色啦，打耳边型，系啊，呢个，不过啲记者都叫，诶，算啦，唔好打咁。而家有咩嘛？而家有新朵啊，左交唔系阻住左边个左，系左指个左，左指个左吓。
嗱，呢个时候记者救你一命啦。系啊，记者，喂，你见到记者拉开啲示威者噶、啊、黑记、啊，你哋口中嘅黑记啊，唔系咯，打死你啦！如果唔系，屌你老母，拉系黑记啊，一早过嚟帮手啦。同埋你哋有份拉嘅 first say 啊。是啊，有救你哋，有救你哋啊！如果拉甩晒记者，拉甩晒 first say， 你可能俾人容忍咗啦。系，咁啊，因为另外讲起呢个记者救人咧，哎呀，我唔系冇片咁失策啊嘛。乜嘢？嗰个 now 嗰个记者。哦系啊，捞嗰个记者咧就俾佢即系寻，唔系捞个记者，系捞嘅司机，佢系外判司机嚟嘅，就好似嗰日港台嗰个司机咁样。系啦，咁咧佢就有一个工作服嘅，其实咁咧就即系中咗后脑啊，后颈啊，中咗呢个布袋弹啦，咁就瞓咗喺度啦。咁跟住之后咧，咁啊警员上去就。攞索帶索住佢，咁啊當時咧嘅時候咧，咁啊撈嘅記者亦都有衝埋去，衝埋去，喂，同事嚟噶，同事嚟，同事咁啊，黑警當然唔理啦，係啦，仲攞盾牌擁走佢，見到胡椒噴霧空間，係啦，咁啊就拉咗佢入去呢個警署，咁啊要咁啊，據即係之後，即係佢之後先講翻啦，咁啊佢兩個鐘頭頭後先去到醫院，喂中彈喎，兩個鐘喎。两个钟，你幻想一下两个钟入边，佢喺警察差馆入边做咩咧？系啦，咁咧就受伤车长就表示咧，部分伤势喺警署里面造成嘅。有数名警员咧将佢带去楼梯啦，有人将佢块面咧按咗喺个墙上面啦，又用警棍打佢头手脚啦。期间咧，佢多次表明咧系呢个捞嘅员工嚟嘅。系，咁咧佢就有呢个下颚嘅骨裂啦，咁啊要需要做手术嘅。咁啊，今日呢个手手脚脚都有好多伤啦。咁啊，咁啊。四点钟 ，Air Sir 讲咩咧？咁佢就话咧，咁就话佢咧呢啲伤咧就可能系中弹嘅时候造成嘅，即系跌落地下造成嘅，未必一定喺警署里面嘅，咁可能系跌亲啦，冇拘捕，但系咧佢又落索带索住佢，咁样都唔叫拘捕。咁啊，点解要拉佢入警署咧？就因为咧嗰度好危险。咁咧，我又讲下其实条片系点样啦。嗯，好啊。嗱，你而家你睇到呢个画面咧。佢咪索緊佢帶噶嘛？係啊係啊其實喺之前咧，佢中咗彈之後咧，佢就屈咗喺地下，抱住個頭，因為佢後腦中啊嘛。係啊係啊。然後成班撚樣企喺度，望撚住佢喺地下嗰度，死唔死得？未死得喎，好似。哦，索住佢。喐喎，好似危險。你哋都企到，你盾牌都冇舉啊！嗰陣時，你就全部都冇咗碌木咁企喺度。其實睇翻撈新聞，你係見到啊。嗯。碌木咁樣企喺度，就望撚住佢瞓撚咗地下。全部都唔知点做，肯定，肯定啦。跟住就谂住滴佢入去，可能佢本来应该就系谂住打佢，系啊，但系冇人讲嘢，但系佢中咗弹啊，系啊，中咗弹，唯有滴佢翻差馆啦。系，又或者可能佢滴咗翻去，佢可能滴佢翻去嗰个行开咗，之后转个头，喂，有反啊，诶，滴佢去打，可能系咁，可能系咁啊，顶，咁啊，系嘛，差馆，屌。在街道无法无天啦，何况警局。咁啊，当然俾人打啦。咁啊，跟住之后咁啊，佢都讲翻出嚟咁啊。Sir 咧就话啊，佢都好关心佢嘅，佢将会主动接触佢嘅吓。系啊，咪又系空鸠佢咪咧，乱讲嘢咯，屌你！我真系好憎佢啊。系。谢 Sir 咧都仲有少少，即系都其实唔系嘅，唔系嘅，只不过系以之前系有谢 Sir 分担，而家就集中佢一个。系啦，喂，连多一粒花，连最样衰嗰个麦 Sir 麦展豪啊，系啊，都要调职啊，嗰个擦眉擦眼，系啊，呢个系啊麦展豪啊，佢都其实边有高低之分啊？啊，唔系啊，因为以前咧分佢讲嘢多啲嘛，咁你觉得佢冇咁样衰？爹而家几样衰啊？呢个翻佢啊嘛，而家全部都照稿读。而家佢咧就蛇头鼠眼，蛇头鼠眼咧就调嚟呢个警察，即系自己申请啊，调嚟呢个核心管理层咁咧，佢做一哥个机会咧就好渺茫噶啦。屌，想搞移民啦，系啊系啊系啊，咁啊谢 Sir 咧就失踪啦，咁啊大家即系坊间传闻就佢。督灰啊，咁啊为保要可以移民去美国，咁啊督灰啦。系，咁啊，而家咧呢个江 Sir 咧，个江 Sir 咧，大家都发现到原来佢都想移民，大家咧而家就联署紧啦。系就系呢个啦。系啦，大家记得啊，见到就大家江永昌系啦，大家记得就签啊。系啦，大家就可以揾下嘅。有冇俾人踢鸠咗啊？又
唔紧要，有好快有人再嚟噶啦吓，咁啊大家可以签签，其他可以唔签，一定要签呢个。喂，呢啲人真系不得好。系喂，你要我谢 Sir 嗰个联署好似够噶咯，够噶啦，够噶啦，够噶啦。咁唔紧要嘅，谢 Sir 督灰啊嘛，即系我唔需要你良心发言嘅，你督死佢哋就得噶啦。唔系，所以阿江 Sir 系啊，嚟紧个联署，你应该都中捻烂噶啦，系啦，一定系够人数噶啦，所以你一定要报呢个谢 Sir 后尘，系一定要督灰。虽然你。都是会死的了、死都冇咁惨啦。是是。你是不是都会死的，死罪可免，活罪难饶啊。没错。是。咁样。咁另外亦都是啱啱嘅，我哋第一次都有提到啦、就有个人就攞把戒刀咁啊、插咗个机器一下。机器一下。咁、样。咁其实当其时影到个画面就係咁样。其实好多间报馆都影到，因为当其时周围围住都系记者嚟。是啊是啊是啊。咁啊咁啊影到咁啊地下有滩血，但系我觉得咁错晒，我觉得全香港嘅人都错晒。施袭者埋身袭击警员颈部，膊头啫嘛，系啊，膊头噶咋？边个袭击你颈部啫？膊头，黐线佬围嘅膝头啫，系膊唔系又冇咁低，唔好理佢啦，膊头嚟啫嘛，手指嚟嘅，咪咯。跟住咧，流血，跟住咧，即系跟住之后，啲人话：，哇，好似好严重咁。跟住我知道一定唔严重，因为警方个 Facebook 冇 post。系，如果流到爸爸声，佢第一时间 post 咗出嚟啦。跟住今日咪有咯，咪有张相咯。损咗少少。我煮餸切手、切亲手指都呢张啊？唔系呢张，喂，好唔好？喂。屌核突啦！你话收到相啊嘛，做咩啫？唔系我收到相，但我唔想睇啊嘛。有好多小朋友睇啊个节目。唔系啦，我搞错啊！唔系啊，你话警方流出嘅相，我以为你讲呢个。唔系，我唔系呢个。大佬吓亲，我先跳出嚟啊！吓亲好核突啦！边度有啊张相？冇，好似冇声出嚟系嘛？屌！我唔知，总之就有一张相，我切亲手仲严重过佢啦。唉，垃圾。所以即系喺哇，另外唔系，我觉得呢个都不过算啦。呢啲我觉得就算遭到制服都唔奇嘅。呢啲未必系真嘅，个背心流流地嘅，你睇到系嘛？系啊，所以呢啲唔使信。啊，因为要租呢啲衫其实都好容易嘅。喂，其实可以、啊，因为咧最近咧又有人咧讲呢个黑警咧，即系揸住呢个伸缩警棍咧，去呢、這个。打荷包嘛，即系一班人去车，跟住截车截停佢，跟住之后要搜身搜车，跟住就攞咗佢银包，借俾翻张身份证。系啊系啊系啊，跟住就话我系攞你银包，吹咩？跟住就走咗去啦，绝尘而去。跟住亦都有话，其中一个受害者就话攞咗佢银包里面嘅4000蚊，系啊，不翼而飞。喂，我觉得唔出奇啊，我觉得唔出奇啊。你话嗰啲制服易租啊嘛，其实制服。伸缩警棍好易买嘅咋，佢哋而家咧冇。其实伸缩警棍真系好易買。即系我唔好话一定系黑警做啦，但系有人冇黑警都唔难啊嘛。系而家就是、喂，点解咁容易可以冇到你黑警？就是、因为你哋做坏规矩啊嘛。你冇 number， 你哋冇 number 嘛，又冇样系咯。佢嗰个话就话蒙晒面，跟住之后去田心警署报案啊嘛。即系嗰个人，跟住佢就话喂呢架车唔系我哋嘅，即系佢影到个 number， 影到架车嘅 number， 呢架车唔系我哋噶咁样。唔系我哋啲伙计嚟噶咁啊！喂，咁即系点啊？咁即系有人报警噶咯？系，放心啦，我哋会展开调查。系啊，报警喎，咁即系报警喎，咁你即系点啊？喂，咁其实做市民好冇保障，我点知你真警察定假警察？呢、這个真系要留待真系有个警察兜好兜面喺我面前，我先知道。问下佢系咪啊？我唔知道，我唔识啊，我唔识啊，我都唔知道，我唔识、啊，我唔知道啊，都啱嘅，我或者我都可以俾呢啲相大家睇下嘅，虽则都核突嘅，但系即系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唔系意识上核突，本身就话，哎，个样核突啊 ，send 俾你，因为即系就譬如嗱，依家就坊间就即系最近咧，坊间就流传咗啲相，件背心又好流嘅，我觉得，其实就嗱，但系我就系话咯，呢啲衫裤鞋袜甚至乎头盔啊，其实头盔都流嘅，你要喺即系嗱，当然啦，以我所知，你香港
能够租到呢啲道嘅公司得一间嘅啫。嗯，而嗰一间咧都唔系可，都唔会俾你立乱嚟嘅。嗯，都唔会俾你立乱嚟嘅，即系你唔可以就咁样行埋去。啊，我话要租，你要申请好多嘢噶，其实系嘅吓。不过有啲嘢就嗰间道具公司可以帮你处理嘅，佢可以帮你处理嘅。咁譬如如果你真系要拍戏，咁、嗯、有啲 form 啊嗰啲咁嘅嘢咧，即系佢会帮你处理。嗯、但系呢个世界有淘宝嘛而家。咁我就唔知啦，你睇下呢对 boot 都几全神噶，其实对 boot 先最全神啊，交通警嘅 boot。淘宝有唔系中 Made in China 有啲咩做咧？最好就系佢仿真度好似噶嘛，仿真度好高噶嘛、嗯啊、其实要仿你啲就哇，你啊黑警会唔会咁样？但系咁样出街啦，咁样去执行职务啦？嗰支警棍嚟啊！个碌嘢，我唔知啦，都几好笑，捅屎忽用嘅啫系嘛？啊，喂，不如唔好睇啦，好啊，对唔住。喂，我 send 咗张受伤相俾你，但系咧，其实咧，因为喺微博上面流传嘅，咁咧，但系我就唔知系咪真，所以我又冇 send 出嚟。系啦，就系呢张啦。微博上流传，咦？啊，喂，真啦，咁伤势咁轻，我切亲手都，我切亲手都算咗少少，我切亲手都多过，都。伤势严重，唔系，同埋嗰日黑警都扑街嘅，嗰晚新闻都有话咩警方话佢从后戒颈啊嘛，系啊系啊系啊，屌你咪侧边嚟噶啦，扑街从后侧边仲严重啊，大动脉嚟噶，佢锁子啊，大动脉啊，啊咁唔死就不幸啊，屌你老母，唉，仲有咩啊？唔知。唉，有啦，咁我哋讲开呢个黑警啦，我哋又讲多两单黑警嘅嘢啦。咁第一单就系呢、這个马鞍山保安啦，咁之前前咗几日啦，咁即系上个星期啦，咁马鞍山嘅保安就好英勇咁样挡住啲黑警，其实好英勇，好英勇，新都新港城系新港城咁啊，好英勇咁，但系个任务失败啦，挡唔住啲黑警啦，最后都系冲咗入去拉人，挡唔住合理嘅。系系嘅，同埋系有人影到点解佢挡唔住，因为那个黑警勾勾佢，勾咗个保安，伸咗手入嚟，搏咗个保安一下，佢、缩一缩，佢先至推开到。跟住之后咧，咁啊，跟住即系你推开咗，拉咗人都算啦。哦，第二日咧告嗰五个五男一女，咁有一个就系嗰啲即系嗰啲客户服务主任嚟嘅，咁啊告嗰五男一女坐晒办公，真系黐鸠线。在自己嗰个公司私人地方執行自己的职务、啊、就系阻差办公、哎、都难搞而家。但系即系其实就系咁讲啊嘛，即系你话呢啲事喺我哋嘅理解入面，咁呢几个保安梗系做得啱啦，系咪？做翻佢应该做嘅嘢。但系其实一直以嚟呢、个所谓嘅条例啊，即系警察不得进入私人地方呢啲、要或者系要系当即系当时系有人报警你先可以入去呢啲、其实系饮鸠得个噏噶嘛。因为与此同时，佢哋个警力话咩？只要我怀疑嗰度有罪犯，我都可以入去进行调查啊嘛。你要其实唔会噶，其实就系嗰样嘢啦，就系嗰样嘢。头先我哋所讲嘅一样嘢啦，即系法例咧系约束佢哋嘅。咁但系最主要嘅原因就系、是、最主要嗰个嘢，嗰样嘢就系自我嘅约束啊嘛。系啦，即系你见到佢撞开道门，成扎好似丧尸啊，对比图啦，好似就系七二一嗰班咁嘅暴徒冲入去个地铁站里面一样，冇分别嘅成个画面，冇分别，系只不过衫唔同颜色咁解嘅啫。啊、都系入咗，都系入去乱咁啦。老实讲啊，你话咩喺入去拉咗一个咋？咪系咯，你话咩入边有啲咩人啊，有啲咩疑犯啊，嗰啲，屌你啦！我怀疑嗰一个都系是但拉噶咋？是但拉啊！见到一个黑色衫后生仔咪拉咯。可能佢上一秒可能都仲追紧一啲人系走入嚟嘅，但系其实有时啲嘢就咁。你坊间你尤其是近呢几日，你屌你咩呢班狗嚟嘅啫嘛？见人跑佢咪追咯。究竟喺度追紧啲乜撚嘢？其实我唔系好相信嗰啲你全部可以能够落案可以起诉到、即系好似星期日咁啦，咩十八区再开花，其实嗰个画面除咗即系卧底俾人打之外咧，同埋旺角警署就俾人掉咗20支汽油弹啦，系之外咧，其实最多嘅画面就系是但拉，系真系是但拉嘅，你见到好多画面嗰啲人咧，全部都系求其拉嘅啫，即系唔理边个，你坐喺个
花槽，即系坐喺个公园度行过又拉，坐喺个花园度又拉，总之系人都拉。有一个直情系话三个得啦，系啊，够三个够啦，非法集结拉得。跟住之后有一个咧就系喺牛头角嘅，咁啊即系上去玉莲台嗰个牛头角地铁站啦。咁啊跟住之后咧有两母女行过，跟住就走咗去拉嗰个女仔。跟住个女仔话：吓、啊、乜都冇做过、啊。跟住你唔好讲，翻差馆先讲。咁啊，跟住个妈话：喂，咁点啊？咁你翻差馆揾佢咯。咁样，咁就拉咗佢啦。系根本就乜都冇做过。咁啊，而家睇图嗰个咧就好明显，好明显凑数啦，系嘛？小学生嚟，好明显系。系好明显凑数啦，系嘛？咩事啫？而家行过有一个人嘅啫。系啊。又冇戴口罩。搞你咯！因为黑色衫啊。喂，阿张建宗话好好心痛啊！即系见到咁多年轻人俾人拉，又咁多，仲要系佢讲啦，佢讲有100个咩？100个低过十岁啊！仆街啦！100个十岁啊！16岁啊！擘大你只狗眼啊！定系真系有超过100？唔会啦，好卵奇啊！你见到嗰张相头先？唔会啦，个靓仔。如果真系咁多，喺肯定好多图啦。而家咁多 cam， 但系其实我又觉得佢咁样写得咧，佢、啊、应该系真系唔系啊？改翻啊，16岁啊，改翻咩？16岁啊，系啊。之后佢讲16岁嘅，系啊。跟住之后咧，跟住之后佢讲啊嘛，你梗系咁多16岁以下嗰啲俾人拉啦，你拉亲都系嗰啲。系你净系针对你净系针佢哋嚟拉。你唔拉其他人嘅噃，拉容易拉，容易拉，唔识啊嘛。我都系咁讲，你拉我哋，佢又遇到一个高风险，你唔知道我哋系啲咩人嚟噶嘛？你唔知道我哋咩背景？系咩背景啊嘛？哦，原来即系你，哇！原来佢系咩上市公司嘅主席咁样，40几50岁咁，好出奇啊！系一个唔觉意拎咗翻去，唔觉意打咗个两锤。系啊，仆街唔打得噶呢、這个，系啊，其实你啲黑警都戇鳩啊！如果你拉个靓仔，嗰、那个靓仔可能就系上市公司主席嗰个仔嚟噶。你拉个仔好过拉个主席啊嘛？你以为冇事？但系其实佢知道系唔会噶嘛，少即少机会啊嘛。佢喺边个地区？嗯，系嘛？喂，你住将军澳，你住新港城，我系上市公司主席，你唔好玩我啦。但系如果我哋大啲咧，即系我哋大嗰啲，我哋可以周围去啊嘛。咁佢个风险就高好多啦嘛，佢个风险就高好多啦嘛。佢真系唔知道，我可能真系有钱佬我落嚟睇戏，我真系谂住屌你咪条，俾你搏捻咗两锤咁样。咁所以呢啲咪狗咯，系好捻狗。你净系识恰鸠女人、女仔、细路仔，咩女人啊？净系女仔咋？女仔啊，冇女人啊都。恰鸠女仔、细路仔，嗯，喂，你仲可以做到啲乜啊？冇啦。所以喂，你嘅能力系去到呢度嘅啫。所以你拉嚟拉去，咪又系拉啲。所以张建宗话点？其实佢因为咧，其实你睇下，佢话点解而家啲年轻人拉个比率翻咗学之后多过暑假嘅时候？因为你而家你睇紧，佢哋真系全部都系净系拉靓仔。系佢暴捻住啲学校门口喺度勾勾佢哋嘛。所以张建宗你收皮啦！若果你系心痛嘅话，你而家即刻清算警队，心痛把捻啊！多啦，叫啲猫哭老鼠，唔系啦。咁啊，都系。诶，咁啊，另外一个咧，咁啊，其实上个星期仲有嘅中大啦，咁啊，中大嘅有个女同学咧，咁啊，终于除咗口罩咧，咁就话自己俾呢个同呢个阿段崇智啊，段长就对话啦，段王爷啊，咁啊，对话啦，段王爷咁啊。咁啊，即系要求呢个警方，即系要求呢个校长谴责呢个警方嘅暴力啦。咁呢个校长啊，相当之出色啦。咁啊，依然都话我会谴责各方面嘅暴力嘅。咁啊，其实我即系我有少少想讲嘅，即系大家咧太用呢、這个即系性侵犯呢样呢、這个呢几个字咧。其实咧，佢讲到佢话自己俾人性侵嘅时候，我觉得哇，俾人性侵。但系咧，跟住之后第二日咧喺呢个晴朗咧，就其实咧系。即系都系唔啱嘅，即系黑警都系唔啱嘅，佢系话佢非礼嘅，系即系摸佢啊嗰啲，咁咧就其实我哋太容易用性侵犯去讲非 group 埋非礼同强奸一齐讲啊，系，所以其实所以我都见到有啲坊间嘅限言限语啦，吓，即系话即系边系即系非礼啫嘛咁样，
非禮都好嚴重啊，大佬。咩叫非禮啫嘛？非禮都好嚴重。不過我即係我哋又要即係再一次警戒自己，唔好再用呢啲咁嘅太過籠統嘅詞語去係啊。咁你就會好容易令人誤會啦，同埋就限制咗自己嘅去表達嘅方法啦。當初點解你哋會用一個咁樣嘅字眼去包攬曬所有嘅行為呢？你就係想大家喂。唔系净系强奸先系性侵犯啊！佢、摸我都算噶，系你言语上都系一种性侵犯，即系佢可能佢就系个目的系咁。系，但系当你去到尤其是发生呢啲事嘅时候，有事嘅时候就会咁啦。你又变咗又大家又系咁样啊！性侵摸下你咋嘛？即系你一定系有啲咁嘅黐捻线嘅人嚟噶嘛？但而事实上就系咁啊！当初你用性侵犯呢个字去包揽，你就系想去说服嗰啲黐捻线嘅人。嗯，但系都系都得，就系啲黐捻线嘅人就攞翻呢咁嘅说话攻击翻你。所以无谓啊，即系大家都可以，其实两样都唔啱嘅。咁但系就大家都可以去清楚咁表达自己最好啦。但系呢个段崇哲，点解我揾唔到我哋呢度有个新闻、算啦，算啦，我都大概记得嘅，即係譬如你段崇智咁樣，你講真啊，屌，其實有時我真係唔知呢啲咁嘅老坑呢，屌，貪生怕死。係啦，做得校長㗎。係囉，喂其實你有冇諗過㗎，都係委任㗎嘛，呢個校長。係呀係呀。係咪請。係呀係呀，即内部招聘嘅，即系都唔系一个公开你嚟应征咁样噶嘛？佢都会全球招聘嘅。啊 ，OK， 不过都要中大个校董。啊，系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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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样，即系其实某程度上都系一个阴点嚟噶啦。系，即系叫揾你嚟做啦，呢个校长呢个位系咪？喂，其实你真系谂住点啊？揾你嚟做系为咩啊？都唔系我张卡片咪多一行写住中大校长。啊、然之后过多几年，我咪变咗中大荣誉校长啦。嗯，你以为净系咁啊？因为咧，你有冇睇到嗰单新闻啊？边单啊？就系讲嗰个嗰、那个咩书院咧？嗯，咩知识香港知识嗰、那个嗰、那个叫做哦，系亚洲知识管理学院咩咩、林肯大学啊嘛，系嘛？系啊，系林肯大学亚洲知识管理学院，喂。其实就一样咁简单嘅，其实你咪就系睇到咯。嗱，我哋之前，我哋就曾经就引用过呢个逃犯修订，去证实咗一件事嘅啫，就无可争议噶啦。就系你所有人喺中国度做生意，都一定要偷呃拐骗嘅。冇错，呢个系由田北辰、田北俊两兄弟认证嘅。因为你从自由党嘅修订，你就知啦。所有嘅逃犯条例嘅修订要豁免啲咩啊？就所有做生意嘅行为咯。嗯，啊，就你就知道。但系问题系你虽则你都话你话你肯俾黑钱啫、都要我肯收噶。系啊，系啊，系啊。吓、啊，咁、啊、我凭啲乜嘢去判断收唔收你俾我嘅黑钱啊？咪、就系呢啲名咯。系啦，呢啲咩名誉咩、啊、名誉学会啊，吓呢样嗰样话咩名誉学位啊，呢讲到懒懒劲啊，咁样样。详情咧，详情咧可以睇翻呢个有线新闻啦、啊。喂，其实咧，你 send 完呢段片俾我咧，我突然间谂起咗一句嘢。咁咧就系呢个潘霍华牧师啊。咁啊，潘霍华牧师系边个咧？就系、二次世界大战嘅时候咧，佢一个牧师嚟嘅，但系佢另一个身份又系一个间谍。咁咧，佢另外一个再一个身份咧，就系一个。行刺希特拉嘅人，即系佢话俾你听，佢系一个间谍。啲人即系佢之后，呢个系好耐之前嘅事，好耐之前嚟啊。咁啊，佢亦都系行刺希特拉嘅人。系咁佢有咧，佢坐监嘅时候咧，写咗一啲嘢咧，咁就话愚蠢啊，系一种咧道德上嘅缺陷，唔系一种理智上面嘅缺陷。有啲人咧智力高超，但系蠢人嚟嘅；有啲人咧智力低下，但系绝非蠢人。所以咧，所以呢句就最重要啦，最紧要啦。愚蠢系养成嘅。而唔系天生嘅，所以你可以见到点解张五常啊、雷鼎明啊会做呢啲蓝丝咁低能咧？佢唔系天生蠢啊，因为佢养成由细到大见到呢啲嘢佢都唔谂，系同呢啲扑街一样。仲有又系黄定光，我屌你老母！你谂下，其实你讲真啦，你做得立法会议员嘅，你蠢极有限啦，即系你唔系低能嗰啲蠢啦，系嘛？黄定光另外啦，林肯大学系世界知名大学。点解啊？因为你由
当初你去买呢个位嘅时候，你冇谂过系咪真系有林肯大学啊嘛？系，以为林肯两个字就好劲啦。喂，咁点？所以咪我哋个眼中咪觉得佢蠢咯？佢唔系天生蠢啦，佢只不过系养成佢自己蠢，佢冇谂过。系，所以点解蓝斯系咁蠢？我哋眼中嘅蓝斯。亚洲知识管理学院系亚洲啊！开幕嗰阵时，佢都有请我去，好捻劲噶啲嘉宾。啊，有梁振英噶，屌你老母啊！而系喂，你以为黄定光，因为佢当日佢访问佢嗰次，佢咁讲嘅，我冇俾过钱噶。嗯，你以为冇俾钱你甩捻到身啊？冇俾钱代表啲咩啊？你有份啊，冚家铲！嗯、你梗系冇份俾啦，你有份收啊？可能系啦。最低消费98,000啊，荣誉院士。嗯。哇，中环又拉人啦！中环清紧场，清紧场啦，又拉人啦吓。咁啊，头先都见到啲房铺都指马路过，应该唔知系咪放工嘅 OL 啦。唔紧要啦，佢每一日都失控噶啦。咁啊，即系简单啲讲啦，蓝丝嘅蠢系因为佢哋自己。由始至终都唔谂啦。而家咧，我即系睇紧苹果嘅直播咧，就见到好多人排队搭船。嗯、但其实咧，防暴就唔知会唔会冲过嚟呢边拉人，其实好危险嘅。而家就我就见到个情况。O K， 系咁佢拉人都冇办法。系咁啊，跟住喂，我哋讲埋最后啦。吓咁啊，最近咧，即系呢几日咧，就炒得热烘烘咧，就系、是。美国嘅 NBA 啦，同埋呢个衰仔乐园啦，不过我觉得呢两样嘢咧，令到本来咧呢个人权关系法咧，系美国国会政治上面嘅事嘅，就系呢两样嘢咧，啊，其实仲有噶 ，Bisa 暴雪吓，哦，系呢三样嘢加埋咧，就将呢个香港问题咧带咗入民间，系，咁啊真系好感谢中国人嘅，仲要系国际上喎，系啊系啊，因为其实即系因为有唔同层面，NBA 同衰仔乐园咧就美国多好多嘅，系咁，但系咧 Bisa 嗰个Milestone 咧系咪 Milestone 啊？怒石战机系咪？系 Milestone 咧就系、是、欧洲都有人玩嘅，咁啊香港嗰个人咧就叫聪哥啦，系咁佢都系即系都叫几劲嘅，都叫几劲嘅，咁啊都有参加呢个大师赛嘅，咁啊欧洲都几出名嘅，咁佢就喺呢个直播访我赢咗之后访问佢嘅时候，佢就带住个猪嘴咁啊讲咗光复香港时代革命，跟住之后就被 Bisa 封杀啦，没收佢呢一年嘅奖金。咁啊，哇，没收人啲钱先捻系咯，劲衰啊！屌，禁赛一年啦，咁啊，跟住之后咧就掀起大批人嘅。但其实没收到嘅咩？我唔知啦，未过数嘅，我唔知。你赢咗咁耐都未过数，我唔知。你有冇怀疑过 Bisa 呃你度？咁啊，跟住之后咧，咁啊，跟住之后咁啊，掀起大家呢个 delete 账户 account 嘅热潮啊！隧道咧，我有四个方法可以 delete 呢、這个battle leg 嘅，我都有啊，不过我都 delete 咗啦，我因为我玩 Diablo 嗰阵时，我都 delete 咗，啱啱有四个渠道可以 delete， 哇，佢四个渠道都封晒，全部都话即系系统繁忙，你整做唔到，即系同 cut 有线一样，系你 cut 唔到 cut 唔到有线，你 cut 有线系 cut 唔到啫，系 cut 得难 cut 啫，佢而家直头唔俾你 cut 啦，直头 delete 都 delete 唔到啊！你想申请都唔俾你申请，申请到 delete 唔到 ，delete 唔到，系 delete 唔到啫吓。咁啊，最近即系俾人嘈得多，佢先开翻俾你 delete。咁啊，好多人 delete 啦，咁啊，跟住今日咧就即系寻日啦，咁啊Bisa。半季啦，咁就即系还翻啲奖金俾佢，只不过禁赛半年啫，吓跳噶咯，但系都大家都唔同意嘅，即系唔同意呢个做法啦，咁啊继续 delete 咯，继续会即系施压俾佢，我觉得啱嘅，大家一齐施压，唔好，因为其实你由呢三样嘢已经见到咧，其实中共嗰、那个中共即系对于欧洲或者美国嚟讲咧，中共嗰个钳制言论啊，已经唔系喺净系佢国家，唔系净系喺香港啊。佢已经伸去全世界，咁 NBA 咩事咧？咁就火箭队啊，咁啊总经理啊莫雷啊，咁咧啊咁就讲咗话即系会支持香港啊，咁啊就去喺个 Twitter 喺个 Twitter 就 post 咗一张即系揽炒吧嗰阵时佢哋嗰个 Stand with Hong Kong 嗰个 logo 啦，咁啊就俾呢个大批呢个中国网民鞭挞啦，又话唔睇火箭队，咁啊第一时间啦，咁啊呢个火箭队嘅主将啊夏登啊。咁就即刻就话我好爱中国人噶咁样嗰啲啦，咁中国人当然啊唔会认受，即系唔会卖账啦，咁啊继续闹佢啦。咁啊跟住之后呢个施华呢个
NBA 嘅总裁啊，施华。我觉得施华呢个名真系，我因为好多人咧，即系好多香港嘅传媒都译做萧华，其实萧华系中国嘅译名嚟嘅。哦，系啊。佢英文是 Silva 系啊，所以叫施华啦，系啊，施华啦，系啊。其实唔系因为呢一件事，我相信冇乜人识佢噶，系嘛？唔系我咁有睇啊，识咁啊，我有睇，我有因为我戒咗睇 NBA 好耐。咁咧，咁跟住之后咧，咁即系佢话佢开头都有讲啊，即系我哋都会撑言论自由啊，啪啪啪啪啪咁啊，去到即系佢唔贵，其实唔贵，点解 NBA 唔贵咧？我觉得好简单啫。嗱，你中国人你可以买衫，你唔买 DNG， 我可以买 Chanel， 好多价。系呢个世界得一个 NBA， 系你唔睇佢哋就冇得睇噶啦。系你一睇 CBA 咯，或者睇 UCC， 系 UCA， 就系大学篮球啦。东方对伟伦系啦系啦，一系睇港甲咯。你唔睇 NBA 就冇噶啦。所以佢唔贵系好正常嘅。咁啊，跟住之后咧，咁啊，央视就话停播啦。咁啊，啱啱用咗15亿美金去投翻嚟嘅。腾讯啦，咁亦都话唔播 NBA 啊，系，但啱啱寻日又话，啱啱寻日就播啦。咁啊，中国人亦都相当有中国人嘅抵制方法，就系入场抵制啦。系啦，咁啊，呢个季前中国赛咧，咁啊，场场爆满啊。哦，系，季前中国赛，华盛顿巫师对广州龙狮，呢个大胆啊！呢个就系华盛顿巫师，呢个就喺美国里面嘅，系喺美国，但系。唔系，原来广州就叫做龙狮喎。有啊 ，CBA 噶嘛 ，CBA 啊。咁啊，有球迷咧就穿着呢件 Free Hong Kong 光复香港时代革命嘅 T 恤入场嘅。咁其实都睇到有现场入面咧，都有啲 secure 就即系喺个，譬如佢哋有播国歌嘅嗰啲现场，就叫佢哋就唔好举呢啲标语。系啦，播完先。咁啊，广州龙狮队嘅人咧射罚球咧。跟住大家都全场大嗌 Free Hong Kong，Free Hong Kong 咁啊 ，Free Hong Kong。咁有冇入啊？我唔知道，冇睇啦。咁啊，跟住之后呢、這个搞笑啦，咁啊，入就搞笑。咁啊，跟住之后咧，咁哦，你撑呢场波咧，呢场波咧，中国人冇得睇噶。哦，咁李汉啦，佢哋都但系咧23号咧，咁呢个揭幕战啊，系咁、啊、就系呢、這个，我唔记得咗边队添，揭幕战。我唔记得咗边队，总之哦呢个系呢个系呢个系啦，广州射波，射波系啊，嗰个情况咁咁少人，咁少人，唔系因为季前赛啊，冇人睇噶，屌你咩对广州嘅，系啊，屌你收皮啦，系中国人先会全场爆满睇呢啲嘅啫，唔系啦，屌你咩，喂中国人，呢度系啦，系啦，哇几劲，入场抵制啊，系啊。爆满啊！爆满啊！我哋嗰啲咩黄丝食店嗰啲用钱去抵，用钱去惩罚佢咯。系啊系啊，佢用钱去惩罚呢个 NBA 啊吓。系，唔系哦呢个林桥，呢个林桥，林桥抵紧死啊！屌你老味！讲到好似去汽车汽车平上林桥，林桥啫嘛，成日都冧噶啦。咁啊，即系咁仲有嘅，其实当其时咧，现场咧，即系佢哋唔知系散场定点咧，啲球员出入嗰阵时咧，就有人就仲要攞国旗俾签名，系佢哋话嗰条友俾人起紧底嘛。哦，咪慢慢起咯，唔关我事啊，都唔关我事。辱华系啊，辱华咁啊。咁啊，即系 NBA 就冇贵啦，咁啊，亦都相当之咁啊，今日之后咧，咁啊呢个衰仔乐园啦，仲系啊，仲有衰仔乐园啦。咁啊，衰仔乐园究竟又发生啲咩事咧？咁啊，衰仔乐园咧就播咗第300集嘅时候咧，就系咪三百集啊？系啊，三百集啊，就讲呢、這个讲呢、這个其中一个角色，我都唔记得咗。唔系其中一个角色，咁佢成个故事咧就讲系 Ban in China。系啦，呢个故事嗰个名字就叫 Ban in China， 咁就系讲佢哋去咗中国，咁咧就讽刺嗰啲咩新疆啊，讲唔同嘅嘢啊，咁啊最抵死就系呢、這个米奇老鼠咧杀咗 Winnie the Pooh， 系咁啊，大家都知 Winnie the Pooh 代表咩嘢啦吓，咁其实咧佢辱华咧，即系衰仔乐园辱华咧，都唔系第一次噶啦，系好多好多次噶啦，咁我最近咧喺 Netflix 咧，因为唔系佢冇辱华啊。佢攞嚟开玩笑，系啲中国人觉得系辱华啫。咁我有睇到，即系最近 Netflix 有播翻，有得睇嘛。咁我就睇啦。咁啊，其中一集咧，啱啱睇嘅就系啱啱迪士尼收购咗 Star Wars， 系
卢卡斯嗰即系卢卡斯 studio 嗰集啦，即系嗰排啦。咁佢讲紧咧，中国人好想攞呢个 Star Wars 喎。咁咧点样佢点样佢为咗攞呢个 Star Wars 嘅版权咧，佢就咧俾钱奥巴马，系帮佢赢大选，跟住奥巴马呢个就交换条件嚟嘅。咁咧好好笑，里面咧就系咁笑嗰啲中国人啦，笑佢哋笑佢哋咩木口木面啊，唔识讲笑啊咁样嗰啲啦吓。咁啊咁即系跟住之后咧，咁啊即系三百集咁啊大，即系佢原来中国都有得睇嘅《苏仔乐园》有噶《南方四剑客》啊。啊系啊，跟住之后咁啊嗰集 official 啊，即系买翻嚟播。我唔知，系都系盗版噶。我唔知，唔系佢，因为佢。其实如果你要讲 Netflix 呢一样嘢，最早出现嘅都系中国嘅，啊系，好耐之前已经有类似咁嘅嘢。咁当然咧，入边有啲有几多系真系正版，有几多真系翻版就唔知啦。我嗰阵时咧喺嗰度睇呢个AK Bingo， 即系 AKB 嘅综艺节目噶，好快。系咁样，咁佢都出咗个道歉声明嘅，佢道歉声明真系。好好曲到远，曲到远啦，即系讲到明啦，就话咧讲到明啦，我佢哋咧即系衰仔乐园啦，系就好爱人民币嘅，同 NBA 一样啊，系同 NBA 一样，好爱人民币嘅，系爱到咧言论自由啊，自由民主都可以唔要嘅，系啦，我欢迎你嚟审查我，系啦，欢迎嚟我国家审查，系啦，嚟我国家审查我，希望咁啊，跟住之后就话咁中国嘅网民系咪唔系中国人系咪即系点啊？唔系中国政府咁样应该 OK 啦，系嘛？系咁，同埋佢浸尾咗个 PS 嘅，习近平唔似 Winnie， 系啦，习近平唔似 Winnie 就穿到爆，哇，穿到爆，穿到系，跟住之后咧，哇，你第三百集咧都你话曲即系笑下佢啦，第301集其实咧冇关系嘅，嗰句对白同成套嘢，即系讲埋大麻嘛，系啊系啊，其实冇关系，跟住之后无端端咧都硬系要插一句落去咧。嗰条毛插啊，系硬插嗰条毛巾，突然间问啊，嗰个系边个老豆？嗰个系 Stan 个老豆啊，问佢你如果要我原谅你，咁你讲 fuck the Chinese government 啦，咁样。跟住开头咧，个老豆就嗰个 Marshall 嗰个 Marshall 叫做啊，跟住佢就好细声嘅 fuck the Chinese government。跟住咧，嗰条毛巾话我听唔到，阿仔一条好大声咁样讲，哇，好好笑啊！突然间冇关系嘅套嘢都，成套嘢都冇关系嘅，硬抽啊，硬插啊，咁就系咁噶啦，即系你呢啲咪就系创作自由咯，系啊系啊，即系屌你有你屌，喂，如果你闹我，我就唔屌，佢一早收捻咗皮啦，就唔系衰仔乐园啦，系啦，都话明南方四剑客，所以跟住，因为其实你唔好话佢，你觉得。哦，呢套嘢系咪净系针对共产党？我唔系，个个佢都咁屌嘅。由呢、這个唐氏综合症啦，糖尿病嘅儿童啦，黑人啦，同性恋啦，乜都有啊！你同炮真系，你有睇？即系你我，因为我而家睇翻啦，哇，真系。其实佢真系一套好卵扑街嘅动画。我哋以前读书中学嗰阵时。系开始有噶啦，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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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已经好捻贱，哇贱到啊，贱到真系，佢完全都毫无避忌，冇道德，冇道德，真系冇道德可言，冇道德可言，冇道德可言嘅，系冇道德可言。个角色都话佢卖大麻噶嘛，系啊，我嚟中国系卖大麻嘅，嚟卖大麻嘅，之后俾人拉捻咗去新疆，佢先至讲起嗰段故事啫嘛，好鬼好笑啊！好搞笑，咁啊，即系呢两件事就将香港嘅问题咧带咗入去呢个 NBA， 即系美国嘅民间啦。咁啊，而家除咗即系关美国政府嘅事啦，咁啊，美国民间嘅都亦都相当之支持香港啊，吓，因为你中国实在太霸道啦，系你佢哋仲自发印咗好多 T 恤，嗯啊，佢有酬劳期嘅。好似话啲余额咧，吓会啊系，俾六一二啊，唔系六一二，民阵俾民阵，咁我又好理解嘅，佢唔识啊嘛，系冇乜所谓，佢唔识啊嘛，即系你唔系捐俾民建联，我觉得 OK 噶啦。因为屌我惊佢真系搞错咗，搞错民主建港联盟啊嘛，仲唔系民主事喎，个事喎。咁佢唔识我理解嘅，我理解嘅，我理解嘅，佢冇我哋睇得咁。咁多啦，而呢件事亦都系引发咗就系井上雄彦啦，我哋头先讲嘅井上雄彦啦吓，呢张就系即系啲人自己改嘅，改嘅系啲人自己改嘅。我初以为坚嘅添，唔会啦，话唔会咁，唔会啦，唔会啦。
仔仲演出新画集啊？哦，系啊，出年出啊，又出啊，系啊，又似，但系都会买嘅，唔知点解。佢真系食老本嘅，哦，佢唔系食老本，佢仲有好多噶，佢有 real 啦，咁佢都仲有多古仔。宫本武藏嗰啲而家都话紧啊，你净系浪客行都有排你睇啊。系啊系啊系啊系，浪客行真系宫本武藏有排睇。哇，但系佢真系画得好靓咯，系嘅，嗰、那个靓刀啊，嗰、那个功力系唔系即系佢自成咗个风格，系啊，自成咗个风格。即係就好似你睇廖三明佢自成咗一種風格咁樣咁解啦。其實佢即係鄭松賢有一本叫 Real 啦，咁就講呢個《輪椅打籃球》。咁有一個咧漸凍人啊，咁佢臨死嘅時候咧，同佢呢個主角講啊，佢就話：如果邊個喺上邊你覺得唔滿意嘅，你就拉佢落嚟啦。呢、這個就成為佢嘅遺言啦。哇！幾有型。喂，我哋咪做緊呢啲嘢咯，係嘛？系边个唔满意嘅，就拉边个落嚟咯。系啊，咁啊，好啦，嗱，嚟紧，即系虽则就话，即系我哋头先都有提到嘅，就系话，依家都大家要做嘢，都唔会话再等咩不反对通知书啊，系啊，立刻啦啊，再等咩民阵啊嗰啲咁样搞，即系但系就要即系。即係我除咗小心之外啦，即係我都想同大家即係講嘅就係、有啲嘅衝突，嗱呢樣真心嘅，呢樣真心，有啲嘅衝突咧，真係應該就可面側面嘅，有啲衝突應該真係可面側面嘅，即係而我都覺得即係我明嘅，呢啲嘢都要啲時間去改變嘅。即系唔系话净系喺街道你遇到啲唔同意见嘅人嘅冲突。我都好赞同即系阿杜汶泽咁讲嘅，即系唔好唔好无端端就去闹黑警啊！即系见到就话屌佢老母个你要睇环境咯。即系你如果你得一两个，你就走咗去算啦。系啊，你搏唔过嘛？即系你话如果好似好似即系可能系有啲冲突嘅时候，咁好多大班即系可能佢冲紧入嚟私人地方嘅，咁你又唔怕闹嘅，系你又唔怕闹嘅。但系你如果你得两三个，咁咪唔好冲埋去闹佢啦吓，冷静啲啦，聪明啲啦，系啊，唔好话冷唔冷静啊，当睇唔到算啦。因为你好难冷静，我有时见到我真系好难冷静，但系事实上真系要冷静到你先至唔会做啲鲁莽行为。咁啊系，即系总之大家要控制到自己嘅情绪，大家真系小心啲啦。因为真系唔知道呢个星期做完节目，下个星期唔知道见唔见到大家嘅。系，咁啊，有人亦都形容啦，睇完小丑，行翻出嚟嘅时候。我超以为世界一样，我仲以为自己喺套戏入边我未睇啊，我未睇啊，我未睇、啊。其实系好好睇，好好睇，未睇。做得好啊，定系个第一做得好，拍得好，配乐做得好出色，同埋好适合而家嘅香港人睇、你真系其实完全系倒模一样，只不过落个内容有少少唔同。个意识上系完全一模一样。我睇咗先，即系呢个政权话俾你听，呢样啱，呢样错。最惨就系、是。站在我哋个人嚟讲，呢个政权话俾你听正确嘅嘢，其实对于我哋嚟讲系相反的。唉，可惜啊，我哋等于小丑就系想推翻呢个咁嘅政权，呢个荒谬嘅世界，正常人认为系正常嘅事嗰个思想，佢喺正常人喺佢眼中，唔系正常人睇佢系一个傻佬，系啊，但系喺呢、这个傻佬嘅眼中睇你哋所谓嘅正常人，先系傻佬。其实一班虚伪啦，虚伪系啱啊，一班虚伪嘅人，虚伪嘅陈允，一班好虚伪嘅所自命上流社会、或者系知识分子，或者系有知识嘅人，常识啦，佢谂住推翻呢个常识咧，系同 Will， 你其实你都应该要睇下 Will 呢本漫画啦。其中一句名言就是不要输给世界的常识。是啊，就是 real 的世界。是啊，喂，我都觉得黑警都没有输给世界的常识。大批市民呢就在这里等船，刚才 Sam 也有说。警方去到这个
码头附近啊，天桥驱散，要求啊在场人士尽快上船离开。咁冇船点去啊？码头得两个，上船，快啲上，快啲上，冇船、啊，冇船、啊，唔系啊，快上，快上，快上！黑警都挑战紧世界嘅常识啊！又系咁，唉，咁啊，好啦，嗯，好啦，大家小心啲啦，大家平安啦、啊，平安啦、啊，希望下个星期一见到大家。吓、啊，一啲唔好咁容易动摇啦、嗯，有时啲嘢、嗯，即系我哋要系时候，我哋要承担。喂，其实。好捻廉价噶啦，已经系承担下暴徒嘅，系啊，叫你系啊，叫你承担呢一个社会，即系我当你觉得系破坏啊、嗯，你咪就系要承担呢一个破坏所带嚟嘅后果啫嘛，其实，嗯，你嘅承担嘅好简单嘅啫，唔出声就得啦，系好好真系好廉价，我哋而家廉价到爆，你唔使好似我哋咁讲咁捻多嘢噶，你唔出声就得啦，嗯，咁样就经已一个好好嘅承担啦，承担嘅第一步啊，嗯，应该系话，嗯啊。咁样好，加油！好，我又希望下个礼拜做节目嗰时候，中共已经倒台啦。拜拜，拜拜。警告佢哋，希望佢哋和平咁散去。我讲到咧，光复香港，时代革命。